好嘢，咪好，hello，大家好啊，咁啊，又係我啦，咁啊，歡迎大家又嚟啦。咁今日就第三個工作坊啦。咁啊，好似上個禮拜咁啦。咁我諗第一 part 即係第三工作坊咧，我諗我哋都係先講多啲個產業啊，少少 background 啊，咁同埋亦都同一陣間可能大家第四個工作坊，即係一陣間下半場啦，做緊嘢都會有啲關係。咁啊，所以咧就今日我哋呢個工作坊最主要就講翻啦最新 AI 嘅發展啊，而家個產業究竟係點啊？咁我知可能大家都可能嚟自各行各業嘅，咁或者如果有啲年青人讀緊書嘅，就可能都會去嚟緊啊，究竟做咩好咧？咁可能都會有好多唔同嘅諗法，亦都甚至乎好多疑問嘅。咁所以今日都希望第一就都首先同大家分享下有關呢個 AI 嘅最新發展啦。咁另外一個可能大家少接觸啲，咁但係其實我哋而家見到未來嗰段時間咧，除咗AI 之外咧，其實喺 AI 個年代，數據其實好重要。咁但係數據又關大家咩事咧？咁大家或者有啲咩可以做咧？咁呢個我都今日希望可以分享下。咁就今日最主要呢兩 part。咁咧我知道線上都有啲同學嘅，咁所以唔係好肯定究竟係咪大家上次都有參與啦，所以好快都講一講。咁啊，今次就係啦，我哋呢個五一總會主辦啦，咁啊跟住我哋就support 咧就去做呢個叫虛擬偶像工作坊啦。咁咧其實分咗四個唔同嘅工作坊嘅，咁啊第一、第二 part 就上個禮拜我哋做咗啦，咁啊有關呢個 Virtual Idol 最新發展，同埋大家親身去嘗試去做一個屬於你哋自己嘅數字人，咁亦都係頭先同事都講咗，就係而家其實呢個咧係一個比賽嚟嘅。咁啊，當然上次大家已經做咗交咗嘅咧，咁非常好啦。咁我都睇過啲效果，其實都唔錯啊，即係咁有限嘅時間，大家好短嘅時間之內第一次做都做到嘅效果，其實都幾唔錯。咁當然仲有時間嘅話，大家都可以再優化，或者甚至會用其他工具去做咧。咁啊，希望大家做出更加好嘅作品啊，比賽可以贏到啊。咁跟住今日就頭先所講嘅第三、第四個工作坊，我哋講翻係 AI 有關嘅嘢。咁而第二 part 咧，其實都係大家可以喐手自己做嘅。咩叫喐手自己做咧？咁一陣間我哋百度嗰邊啦，我哋就邀請咗百度 AI 生態嘅經理，咁啊阿方生啊方偉俊先生啦，咁都好後生嘅，而家做 AI 嗰啲好後生。咁啊最近其實我哋百度嗰度咧都換咗其中一個高層咧係90後嚟嘅，係啊。咁如果大家有時睇新聞咧，其實而家你講緊係一啲好大嘅包括外國最大嘅 AI 公司咧，其實而家都係講緊百億嘅幾十億到過百億嘅呢啲年薪去請一啲後生仔，全部都係90歲。咁所以即係都係九十後，唔係90歲，90後。咁所以其實佢哋好多嗰個即係新嘅東西，其實發展得好快。咁所以就大家都希望係不同年紀又好啦，不同嘅背景又好啦，都希望掌握多啲有咩可以做係啦。咁今日就呢個部分。咁依家第二個部分咧，落手做今日做咩咧？咁啊做一個叫虛擬嘅 AI 嘅毛公仔，簡單啲講。咁其實咧。又係唔複雜嘅，好似上個禮拜咁，唔需要有技術背景嘅。以前我哋都做過好多呢一個叫 AI 毛公仔嘅 workshop 咧。其實我哋講緊基本上小學生，即係12歲到啦，12歲以上啦，我哋一般12歲以上，你識用電腦咧，基本上都做到噶啦。咁一陣間大家會體驗到嘅咧，就係話好啦，AI 咁大家成日都用，你用 ChatGPT 又好，你用DeepSeek 又好，用不同嘅工具都好啦。通常而家都係同佢講嘢啦，係咪？咁但係講嘢咧，你就話啊，人哋做咗個大模型，我咪可以同佢講嘢咯咁。咁一陣間咧，你哋會自己親手咧，可以做一個毛公仔，係你可以同佢講嘢嘅。咁但係呢個毛公仔個 character 係啲咩咧？佢會講啲咩咧？佢答啲咩咧？係你哋去設計嘅。咁一陣間大家可以自己體驗下啦，可以自己做一個 AI 互動嘅毛公仔出嚟。係，其實呢啲毛公仔咧喺大陸已經賣緊㗎啦，係啦，甚至乎外國都有。咁賣到好貴嘅，賣緊1000幾百蚊一隻嘅。咁但係一陣間試完之後咧，就發覺哦，原來其實都唔難嘅喎，原來你哋自己都做到嘅喎咁。咁所以咧，第四個工作坊大家可以體驗下啦。好，咁啊都簡單講兩句啦。咁啊上次當然都介紹咗我自己係即係喺即係科技界其實有一定嘅時間啦，都接近20年㗎啦。咁今次因為今日我哋講 AI 同數據咧，咁有兩個身份都可以 share 下。咁其實我自己本身咧係百度飛長，飛長係佢哋其中一個品牌啦，係啦，百度飛長會客廳喺香港嘅合夥人，即係我喺香港負責人嚟嘅，係啦。咁所以我哋同百度其實係一個好即係 in-depth 嘅一個 partnership 啦。咁另外就我哋而家講數據咧，其實而家數據已經唔係純粹為一個純粹 IT 嘅東西，已經喺個業務上面或者好多產業上面咧都會用到數據。咁所以喺內地咧，即係國家工信部就係一啲專睇即係信息科技嘅一個部門啦。其實已經有一啲專業資格
係叫數據資產管理師。咁你當好似會計師咁樣註冊會計師咁，係一啲專業資格嚟嘅。咁我同我哋團隊咧，其實同埋香港第一批啦，咁其實算係第一批嘅香港專業人士考到呢個國家工信部嘅資格。咁所以其實我自己而家都係國家工信部嘅數據資產管理師，咁啊高級，咁啊考咗個牌嘅叫做。咁所以我哋喺香港亦都有我哋嘅數據資產管理總會啊、數據資產交易及應用中心啊等等。咁所以一陣間希望都大家可以了解多啲呢方面嘅嘢。好啦，咁啊呢啲之前做過嘅課程就唔講啦，上次都有提過啦。好，咁開始啦。咁我哋先講 AI 先啦，係啦。咁啊 AI 從而家大家日日都講緊嘅潮流到其實實戰上，而家喺不同嘅各行各業，其實有咩 AI 咧？即係我諗大家都有一句啦，大家平時接觸嘅可能都係啲大模型。頭先講 ChatGPT 啊，或者你用 Google，你會有 AI Overview，有 Gemini 等等。咁有啲叻啲嘅人可能做 IT 可能會搞下啲龍蝦啊，龍蝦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啦？係啦，即係啲我哋叫話 Agentic AI 一啲 AI agent 係啦，可以自己做嘢嘅嗰個人，唔係淨係你問佢嘢佢答你，係你俾啲嘢佢做咧，佢會24小時自己做嘢嘅。咁但係當然佢有佢嘅好處，但係都有佢嘅問題啦，係啦。咁但係究竟除咗呢啲好日常用緊嘅嘢之外，其實如果你係喺你自己嘅生意又好，或者係打緊嗰份工，你公司做緊嘅業務又好，各行各業，其實而家有啲咩 application 咧？咁香港相對同你同美國又好，你去同中國又好，which 而家即係兩個 AI 大國啦嚟比嘅話咧，香港相對係謹慎啲嘅，我會叫做呢個都係香港嘅企業一般嘅文化。咁所以變咗咧喺呢度咧，好多公司想做 AI 咧，就間間都想做噶啦。但係你話真係做咗嘢出嚟嘅咧，相對又唔係好多。咁所以我今日應該可以分享咧，就係究竟唔同個行業究竟而家譬如喺內地有啲咩做緊啦。好，咁首先都講少少啦，即係我哋自己背景啦。頭先講百度飛漲啦，咁其實百度可能大家都知，就係內地我哋叫中即係國產啦或者中資啦嘅龍頭嘅 AI 公司之一。咁而家咧以前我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內地啲叫科技公司啊，第一代我哋講 BAT 就係百度、阿里巴巴同騰訊，我哋叫 BAT 係啦。咁你 BAT 就即係叫第一代最大嘅互聯網公司啦。咁百度都係其中之一啦。咁而家去到今天啦，AI 嘅年代咧，咁我哋就講緊大模型嘅年代咧，我哋就講緊係 BBA 啦。咩叫 BBA 咧？就係百度、ByteDance 同埋 Tencent。sorry，同埋阿里巴巴係啦。咁其實 B 同 A 咧都仲係有百度同阿里嘅。咁多個 ByteDance 咧，ByteDance 即係字節跳動，亦即係抖音係啦。咁而家抖音其實好強大。咁如果大家有上次大家可能試過啲少少嘅講嘢嘅 digital twins 呢啲數字人嘅東西啦。咁但係如果而家真係講拍片或者我哋叫 Jam 片嘅話咧，其實真係冇辦法，Seedance 係真係好犀利，Seedance 2.0。咁而家上個禮拜可能都有講，我本身 TVB 出身嘅嘛，我拍劇嘅。咁所以咧，我都覺得而家我開始睇好多 AI 片咧，除咗真係做得好靚之外，我開始有啲係分唔到噶啦，係啦。有啲人可能大家都會最覺得樣有啲膠膠地啊，或者個個靚女、個個靚仔都係嗰啲小鮮肉嗰啲個樣啊咁。咁但係其實而家開始有啲，如果你會花時間心機做好佢咧，其實已經分唔到。係啊，咁當然未加上上個禮拜我哋都有提啦。而家你話周星馳、周生又好啦，吳啟華呢啲港星啦，係啦，都已經做數字人係攞嚟拍 AI 拍片嘅，係咯，即係 Gem 片咧應該叫做。咁所以其實發展得好快。咁但係好啦，咁所以而家咧除咗頭先講 ByteDance 做 video 啦，咁其實仲有幾個咧。如果大家有用內地嘅一啲工具嘅話咧，可能會用得多豆包啦、千問啦，係啦，或者文心一言啦，係啦。咁其實 basically 就都係呢三間公司啦，係啦。文心一言就係屬於百度嘅，係啦。咁頭先講豆包其實就係屬於阿里嘅，係啦。咁仲有千問就係屬於騰訊嘅。咁最緊其實都係呢幾間公司為主。咁當然仲有啲 DeepSeek 啊、Manus 啊，咁嗰啲就係一啲就唔係傳統嘅大嘅科技公司做，而係佢哋自己一啲新嘅 AI 公司研發咗。譬如 DeepSeek，可能大家都會成日聽新聞啦，之前 DeepSeek 都係其中一間。咁所以百度咧其實係屬於其中一間即係內地嘅龍頭啦。咁其實佢哋喺全國唔同嘅地方咧都開一啲叫人工智能中心。咁包括喺上海啊、廣州啊、武漢、廈門等等。咁我哋喺香港咧，其實就係同佢一齊就喺灣仔，我哋亦都同一間國企叫首鋼集團，我哋就喺香港開咗一個人工智能中心，咁就會同好多唔同類型嘅產業去合作。咁呢個產業就會講到，咁所以咁我就係呢個中心嘅負責人啦，係啦。咁我哋個名就叫百度飛漲會客廳，係啦。咁我哋就而家同緊不同嘅大學啊，同緊唔同嘅上市公司啊，其實都有推動好多唔同嘅合作。咁舉個例，其中一樣就係譬如我哋最近今年咧，我哋就百度同 TVB 其實合作咗，咁做咩咧？
咁咧有兩樣嘢做嘅，都幾得意嘅。第一就係最簡單，百度有頭先講有文心大模型，咁好多大公司都做緊呢啲咧。我哋就攞咗 TVB 嘅粵語，即係 TVB 好多劇集噶嘛，係攞咗佢嘅粵語去 train 我哋嘅粵語大模型，係啦。簡單啲講就係話，大家去同啲大模型傾偈問問題嘅時候咧，其實可能而家你就咁文字作答咧就好簡單啦，冇乜所謂啦，簡體又好，繁體又好，廣東話、普通話其實都冇乜所謂。咁但係到我哋真係要做內容出嚟嘅時候咧，咁廣東話其實係一個好特別嘅 slang。第一，我哋本身個 population 好大嘅，即係全球我哋好多人講緊廣東話，但係真係做得好好嘅廣東話嘅人工智能咧，有啲譬如摩禮訊飛啊，或者大家用緊平時可能 iPhone 入邊嗰個語音啊，其實都 OK 嘅。但係你話講到真係好粵語本地嘅 slang 啦，即係我哋講緊嗰啲龍溜啊，奇奇怪怪嗰啲 terms 咧。其實全世界邊間公司有最多嘅粵語 slang 咧？其實就係 TVB，肯定，因為你唔係你嗰個新聞片做唔到嘅，新聞片講嘢嗰個通係唔係平時大家講嘢通嚟咯？所以真係要劇集入邊嗰啲 slang，即係劇集入邊嘅內容咧，先至做到有 slang。咁所以變咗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好大嘅優勢，即係香港都有 TVB 一間咁嘅公司提供呢啲數據去俾譬如百度呢啲咁嘅大模型公司去用，咁呢個係一個做法。另一個咧就調翻轉，其實咧我哋都有幫 TVB 做嘢嘅，咁做緊啲咩咧？大家可能平時都有去掃好多啲你話 Facebook 又好、IG 又好、小紅書抖音又好啦，大家都掃好多 video 噶嘛。咁而家好多呢啲短片咧，有時可能你都會見到呢個舉個例啊，就係突然間你見到新聞女王咁啊，一堆佘詩曼嘅短片咁樣，10秒、8秒、41分鐘咁樣，有好多呢啲片噶嘛。咁但係咧坦白講咧，好多好多，尤其是喺內地啊，其實都唔係正版。即係冇通過正版授權去做，咁好多都係咧啲普通你當網民啦，係啦，或者啲網紅啦，自己攞咗啲片翻嚟咧，剪咗就抌出嚟。咁但係咧就其實你問我對 TVB 嚟講都係一個幾大嘅損失嚟嘅，因為啲流量啊，我哋叫流量全部去晒嗰啲網紅嗰度啊嘛，或者啲粉即係嗰啲網民嗰度啊嘛。咁變咗 TVB 自己要去做嘅時候咧，就即係自己冇做嘅話咧，咁咪俾人攞晒啲流量咯。咁所以其實 TVB 本身自己都好想做，但係有一個問題。大家都睇平時唔知有冇留意啊？就係大家睇電視係橫倒噶嘛，係啦，打橫噶嘛。但係大家睇手機係打直噶嘛。好啦，咁所以而家有好多時候咧，如果你話播一啲短視頻，特登放網上喺手機睇嘅咧，好多已經係打直拍噶啦，全部直倒去拍嘅。咁但係當我哋講緊 TVB，而家講緊幾十年有幾十萬個小時嘅節目，我哋要將呢啲嘢變做一個喺手機睇嘅東西咧。我先唔講剪接，因為剪接而家某程度上 AI 可以幫到好多手嘅。但係你淨係打直打橫呢個問題咧，你用人手做就好大問題，即係好花時間啊，好人成本好高，人力成本好高，係啦，時間亦都好長。咁所以咧，我哋就幫佢寫咗一個軟件咧。其實呢個我哋其實幫同 TVB 一齊搞咗個比賽，而呢個比賽入邊咧，全部就係揾百度嘅工具嘅技術喺上海嗰度做。咁最尾咧，冠軍嗰個咧就做咗一個軟件出嚟。就係佢可以自動喺一個橫島，譬如兩個人傾緊偈咁先算啦，係啦，我當王祖藍同李亞男喺屋企傾偈食飯咁先算啦，係啦，咁你一個橫島嘅，咁你咪打橫睇咯。但係如果打直嘅時候咧，咪可能會突然間會 cut 咗一邊或者冇咗一個人，類似呢啲情況會出現。咁如果 AI 做嘅係咩咧？個 AI 就會自動幫佢，譬如呢句説話係王祖藍講嘢咧，佢就會追蹤住王祖藍個樣。係啦，即係不論佢個頭亂咁喐又好，佢行來行去又好啦，個畫面打直又直到畫面咧，係會追住王祖藍。但係當李亞男講嘢嘅時候咧，就會彈咗去，即係 cut 咗去李亞男嗰邊咧，就追住阿李亞男。咁所以變咗咧，全件事變咗 automation。呢啲以往如果用剪接師嘅時間去做咧，就好大鑊。咁但係而家全部唔使啦，寫一個軟件，我抌條片落去，佢就自己會 generate 到一個片，我就要呢場戲剪翻30秒出嚟咁樣，就 auto 會 generate 出嚟。咁所以就有呢啲咁嘅工具咧，其實就係好實在，係有一個應用嘅場景，就係頭先講啦，TVB 想要翻短視頻呢啲網上平台嘅流量嘅時候，但係佢有個痛點，佢有個問題，就係打橫變打直，咁所以 AI 就可以幫得到佢。咁呢啲就係我哋會促成好多呢啲不同類型嘅合作，其實都會有做。咁除咗頭先講。即係我哋成立咗個中心啦，咁其實我哋都會搞好多唔同嘅活動啦。我哋同數碼港又有合作啊，同唔同嘅大學又有合作啊，咁搞好多論壇啊、workshop 啊，或者好似我哋而家呢一類嘅 training 啊，咁我哋都一路有做。咁其實過去1年我哋都搞咗成20幾場唔同嘅呢類嘅 training 嘅活動。咁講差唔多每2個禮拜都有一次。咁有啲係論壇形式嘅，有啲係 training 嘅形式，係啦。咁我哋講緊嘅產業究竟有啲咩嘢咧？咁我先先大方向講先啦。咁我哋而家基本上咧有10個好主流嘅方向嘅，係啦。第一個就係一啲工業類嘅嘢啦。
咁其實香港工業類嗰個未來嘅 potential 做 AI 係好大嘅。個原因係咩咧？個原因係咧，我哋而家同緊好多上市公司啦，或者大企業喺香港嘅企業合作咧，其實我哋會發現，其實香港大家覺得最大嘅產業有邊幾個咧？地產啦，係啦，咁但係地產而家個市道都唔係特別好啦，係啊，咁第二就係金融啦，係啦，但係金融亦都未必係個個都會係做金融呢個行業啦。咁好啦，其實除咗金融同地產，最多嘅老闆我叫做係喺咩個行業咧？其實喺製造業。因為其實好多香港老闆，包括好多上市公司，其實都喺大陸設廠嘅。咁咧，即係早期喺大陸設廠啦，而家可能好多搬咗去越南啊，甚至乎其他東南亞嘅地方啦。係咁，但係其實香港好多嘅大嘅企業咧，其實都係 from 製造業。咁所以喺工業上面咧，係會需要用到大量嘅人工智能。不過咧，佢哋嘅前期嘅嗰個需要做嘅前期工作會比較多啲，就唔係好似頭先咁講TVB 咁樣，我諗到個應用場景，我哋寫個 app 出嚟啦咁。咁同工業嗰度嘅難度喺邊咧？工業嘅難度就係因為佢全部係機器，咁但係機器有個好處就係其實佢全部都係標準化。大家想象到一個生產個器材，你要啤一粒螺絲出嚟又好，你要做一個產品出嚟又好，一定係標準化，肯定。咁但係咧，佢而家如果佢喺成個製作流程入邊咧，冇去收集呢啲數據嘅話咧，佢前期就要設計好多嘢去收集數據，令到佢可以將啲嘢係 AI 化。係啦，咁呢個就係前期要做嘅工作。但係當佢可以做到之後咧，其實佢個流程可以好快。咁啊，呢個係一個行業啦。咁第二就係能源啦。咁啊，金融頭先有提到啦，智慧城市啦。咁啊，教育係當然係其中一個好大嘅重點啦。而家香港政府都有好多嘅資源擺咗喺教育啦。生物醫藥係本身香港一路發展緊，咁但係都係我諗呢10年8年啦。我哋香港政府一路推動創科嘅時候咧，係我哋講緊嘅4個主要產業嘅其中一個嚟嘅，係啦。咁生物醫藥係一個啦，我哋講緊人工智能大數據係一個啦，我哋講緊嘅新能源係一個啦，我哋仲有另外就係 Web3啦，即係我哋講緊嘅金融科技啦。咁呢4個都係即係香港特區政府一路推動緊嘅主要產業。咁所以生物醫藥嚟緊都係一個好重要嘅部分。咁應該都會有啲案例。咁啊，企業服務就係講譬如 customer service 啊呢一類啦。係啊，咁跟住就物流啦，跟住就香港比較少啲噶啦，就係一啲農業啊、漁業啊等等。咁但係呢個咧，大家唔知有冇留意新聞啦？即係而家其實都有好多新嘅 AI 喺農業上面發生緊。咁呢個香港係相對真係比較少啲。咁所以我冇特登寫一啲案例，但係呢度可以好簡單咁分享下。其實而家大家想象嘅所謂耕田咧，其實冇乜人㗎啦，喺大陸係啦。咁佢首先第一播種嗰啲全部可以機械做，機器做啦，機械人做啦。第二就係其實每一日個監測咧，以往就啲農夫就要去行落個田嗰度啊，睇下今日個田係點嘅天氣啊，各樣嘅嘢。其實而家全部唔需要噶啦，全部係用無人機做嘅。而家個無人機可以做到點咧？就係譬如你又唔知幾多畝地嘅田喺度啦，你個無人機飛一轉，基本上每日都飛嘅時候咧，佢係用緊一個我哋叫做 3D 掃描啦，你當叫做 3D 掃描，係每一日每一棵植物長高咗幾多 cm 咧，全部係會知道嘅。已經唔需要你人擋都擋唔到，其實講真，但係而家全部係無人機去，無人機飛一轉翻嚟，基本上已經可以知道晒喺個手機或者喺個電腦或者個平板電腦，基本上已經全部可以見到晒最新嘅 result。咁而所以咧，呢個係我 daily basis，我哋每一日都 collect 緊呢啲數據，所以你會知道究竟譬如我呢塊田種緊乜，嗰塊田種緊乜。我舉個例，你用一啲唔同嘅種子或者一啲唔同嘅方法去種植同一個植物嘅時候咧，你會見到幾塊田嘅分別，而全部唔需要人手去做嘅，全部喺個系統入邊，喺個平板電腦全部已經可以見到晒。咁所以呢啲已經做緊嘅一啲嘢喺農業上嘅發展亦都非常之快。咁最後就文化創意產業啦，係啦。咁呢一啲係一啲我諗最主流而家人工智能應用得好深，已經好深入嘅地方。咁可能大家唔覺就唔知。咁好啦，咁其實做緊啲咩咧？舉個例。咁呢個咧係一啲我唔知有冇建築業嘅朋友啊，咁啊呢個就係一啲建築業入邊用到嘅嘢。咁啊建築業會有啲咩咧？咁當然啦，傳統嘅做法就係建築師咪畫圖紙咯，係咪？畫完個圖紙，咁我哋會做一啲叫 BIM 嘅。BIM 即係你簡單理解，將個圖紙嘅嘢咧變咗一個 3D 模型喺個電腦入邊砌咗一個 3D 模型入邊。咁呢個 3D 模型咧係有晒啲窗啊、啲電掣位啊、嗰啲柱啊幾厚啊、咩物料啊，全部細節都有晒嘅。咁但係呢啲咧，平時要 build 一個 BIM 咧，其實係個設計師要用大量嘅時間，用嗰啲嘅相關嘅專業軟件，譬如應該叫 Autodesk，係咪 AutoCAD？唔記得咗添，sorry，因為我都唔係呢行。總之用專業軟件咧去做。
但係而家 AI 咧已經可以做到第一，呢個就好簡單，讀圖紙啫，係啦，就係將個圖紙一擺咗落去個 scanner，基本上個系統已經將成個圖紙嘅 information 全部可以 drag 晒出嚟，係啦，唔需要再人手輸入噶啦，你唔需要解釋俾個電腦聽你個圖紙做緊乜，你俾張圖紙佢就識睇噶啦。第二，而家已經進化到呢個應該好新嘅舊年嘅事嚟嘅啫，有一間內地好大嘅建築公司，佢讀完個圖紙之後，佢會自動幫你標晒成棟嘢個 3D model 出嚟。而你個圖紙擺咗入去之後咧，跟住你可以食飯㗎啦。食完飯翻嚟可能幾個小時之後咧，你成棟 building 嘅所有 3D model 嗰個 BIM 啦，我哋叫做已經係起咗出嚟。咁而當然可能有啲嘢你要 DD，你要 check 有冇準唔準啊咁樣啦，跟住你要 fine tune 啦。咁但係基本上咧，一啲以往可能要做幾個禮拜，甚至乎 at least 幾日嘅工作咧，幾個鐘頭不經人手，全部已經可以做得到。咁而呢啲咁嘅 solution 而家喺個市場已經推出緊，去賣俾即係頭先我哋講百度其中一個合作伙伴做咗個 solution 之後，而家賣俾全中國所有嘅建築公司已經用緊。咁所以其實的而且確慳咗好多人手。咁但係你又會諗，咁係咪即係又炒晒啲人啊？咁其實又唔一定嘅。咁我哋調翻轉個角度講就係件事快咗好多，呢個肯定啦，成本低咗好多啦。但係建築師依然要有建築師。呢個我諗喺不同嘅各行各業嚟講咧，都仲會有呢樣嘢。點解咧？係啦，咁第一就始終你係要有一個專業嘅人士去睇翻，喂，你電腦 AI 做出嚟嗰個係咪啱晒先？可能未必㗎喎。有好多時候你因為我哋見到啲數據啦，可能都係90幾個 percent、97%、98%，咁剩翻嗰2-3%點算咧？其實都一定要有人手去做，我哋叫即係叫 check 翻reconfirm 佢啱唔啱啦。呢個第一。第二咧，如果真係有啲好專業嘅工作，包括頭先講啦，建築師又好啦，會計師又好啦，律師又好啦，其實要簽名㗎嘛。係咪？咁我覺得直接啲咧，最尾都要有人去負責嘅，因為嘅件事有問題出現咗，起樓尤其是啦，人命關天，咁真係有問題出現嘅時候咧，你真係需要一啲專業人士去負翻呢個責任。咁呢啲就係所以專業人士依然係有佢哋嘅價值。咁呢一個就係頭先講左上角啦，我哋講緊呢個工程圖紙嘅一個做法啦。去到右手邊咧，就又係無人機啦。咁呢個你見到係做咩咧？其實就係用無人機喺飛過唔同嘅 building 去監測佢哋嘅外牆。係睇佢哋嘅外牆，譬如有冇啲裂痕啦，啲裂痕會唔會代表咗譬如入邊有空鼓嘅，即係有個窿喺入邊，但係大家睇表面見唔到嘅，啲入邊已經爛咗㗎啦，咁你咪有機會個外牆會剝落咯。你個外牆剝落，你話紙皮石細細粒都仲可能好啲啦。如果你真係成塊石屎跌落嚟，其實好危險㗎嘛。咁呢啲咧其實就已經可以通過無人機嗰個鏡頭去掃描，掃描之後後面一個 AI 其實已經可以分析到邊度可能有危險，邊度可能有啲咩問題。咁喺個系統入邊咧，亦都直接可以見得到，就去講翻俾相關嘅譬如管理嘅公司聽，要即刻去處理啦。咁呢個就係一啲叫做外牆剝落風險嘅一啲系統啦。咁去到左下角咧，就大家而家成日都講 ESG 啊、環保啊咁其實而家喺內地又好啦，外國甚至乎都喺香港都好啦，其實都會有好多唔同嘅法例咧，就係大家要有啲環保嘅。咁如果你話一啲好大嘅公司起一啲新嘅樓，係啦，譬如你講緊大家係 K11睇咁樣㗎，其實佢好多綠化嘅東西嘅，咁而家好多新嘅 building 都會有。咁呢啲綠化嘅時候咧，一開始你點設計咧？但係你設計嘅時候，你係點可以跟翻個法例咧？咁所以其實而家咧，譬如左下角呢一個咧，就係佢哋通過一個 AI 嘅系統咧，就去基於你本身要起樓嘅嗰個規劃，佢自動幫你去設計你成個我哋內地叫小區啦，係啦，或者個屋苑啦，屋苑入邊究竟有啲咩園林綠化嘅植物？佢係自動幫你設計，譬如邊度應該要擺啲咩樹，邊度要做啲咩花，佢成件事會自動化幫你諗晒。諗完之後出咗個 design，跟住又係啦，就係嗰個設計師或者嗰個建築師，佢再去執好佢。咁但係呢啲其實基本上一邊廂佢就可以去將嗰個設計嘅概念可以擺到落去啦。第二個亦都好重要嘅，其實要跟法例。係啦，有好多嘢要跟翻啊！而家原來法例咧，你個比例要點樣樣嘅，係啦，或者你需要有幾多嘅嘢咧，先至叫減到碳嘅等等呢啲元素咧，其實喺個系統入邊已經可以做得到。咁去到右下角咧，呢一個就我諗唔同嘅地方都會有用嘅，但係就一定係 localize 㗎啦，就一定係本地化先做到嘅。呢個咧就係其實我哋叫工程規劃啊。咁大家可以好容易想像嘅啫，喺工程入邊其實有大量嘅法例去規管住你唔同嘅工程嘅過程，每一個 procedure 入邊咧其實都有嘅規範嘅。咁最簡單，呢度原來你有個外判嘅，嗰度有個二判嘅，佢哋要做唔同嘅嘢嘅時候，其實佢哋第一，佢哋有冇足夠嘅專業知識，佢哋嘅團隊有冇足夠嘅專業資格去做呢樣嘢？
第二就係佢哋有冇足夠嘅牌照，或者佢哋有冇做足一啲我哋叫做合規嘅過程。所有嘅嘢係有一個系統，後面係連接咗去政府嘅部門，知道每一日啦，應該話每一日最新嘅法例嘅規管其實去到邊度。而佢哋亦都會核對翻咧相關所有參與嘅團隊，包括開工嘅工程人員啊、公司啊，有冇足夠嘅牌照啊，全部係 real time 睇到晒。係啦，舉個例，突然間嗰間公司因為上個禮拜做一樣唔合規嘅嘢，佢俾人暫時吊銷咗嗰個營業執照或者嗰個專業嘅營業資格半年。原來呢半年佢唔做得呢啲嘢嘅，系統會即刻見得到，跟住就會響警鐘，就係話誒呢件事呢間公司唔做得，唔該你嘅工程即刻要揾第二間公司做，係啦，而後面係 fit with 嗰個政府嘅法例或者嗰個規管嘅，係啦，咁就係一啲咁樣嘅系統，其實都係全部 AI 化。即係以往咧，即係可能包括我哋即係大埔嘅火災啦，其實有好多入邊嘅流程上面，其實可能個監管可能係需要再做好啲。咁呢啲但係人手去做嘅時候咧，其實大家都知道香港每日都有工程。咁所以其實係咪監管足夠咧？而另外一邊廂究竟嗰個叫做咩？譬如頭先嗰啲牌照有冇效等等，係咪實時係最啱？而人手 check 又夠唔夠快咧？咁而家 AI 咧，基本上全部係 real time 噶啦，即係嗰秒鐘或者嗰一日咧，你嗰朝早你做緊嗰樣嘢，一定係全部最新資訊。呢個係第一。第二，亦都好實在講，AI 係ICAC 先唔使去 check AI 噶嘛，即係你唔會收買到個 AI 系統噶嘛，係啦，人就好難講。咁所以呢啲亦都係即係 AI 有佢嘅好處。咁呢個就喺建築行業入邊用到嘅一啲案例。第二個咧，可能同大家會貼近少少啦，就係一啲我哋叫智慧社區啦，或者一啲smart living 又好，一啲 smart city 又好啦。咁喺一啲譬如左上角先啦，我哋左上角開始啦。咁我哋一啲叫智慧社區，其實做緊咩咧？咁好簡單，大家都有一定係喺香港有住啦。你住嘅可能係單棟式又好，一啲屋苑啦，尤其是大型屋苑咧，其實好多啲管理員嘅，係好多看更又好，管理員又好。咁其實一般嘅做法係點咧？就係香港我見到而家暫時都仲係嘅。可能因為啲 CCTV 咧，哪怕已經裝咗不同嘅 CCTV 去睇住唔同嘅地方咧，但係 CCTV 係自己一個系統，係淨係做錄影嘅。就係當你有事出現嘅時候咧，大家就攞翻個錄影帶出去睇啦，或者警察嚟查翻啲嘢啦，咁都係呢種做法。咁而另外一邊廂咧，就由管理員去巡更，係啦，你行送成棟嘢又好，譬如太古城好大嘅打橫行又好，打直行又好啦，係啦，咁你都係巡更嘅。咁但係好啦，而家其實呢啲 AI 嘅系統可以做到咩咧？就係嗰個 CCTV 其實係實時去監測緊每一個地方，譬如會唔會有啲小朋友跑咗出馬路啦？會唔會有個阿婆跌低咗，跟住起唔到身啦？所有嘢係通過個鏡頭嘅 AI 分析，去知道每一個小區嘅每一個地方有冇呢啲特別嘅情況發生。而當一有呢個情況發生嘅時候咧，又係啦，響警鐘，咁即係會響鐘，跟住個管理員咧就可以即刻落翻去嗰個地方去處理翻相關嘅問題。又係好快可以實時做得到。咁當然咧，而家我哋見到香港嘅即係好多都未有呢啲東西咧，個原因就係因為佢本身嗰套系統可能沿用咗幾十年，CCTV 大家都知，可能擺喺度十幾二十年都係用緊嗰套嘢。突然間你叫佢換咧，其實都有個難度。咁但係我哋相信未來可能一啲你話新起嘅屋苑啊，一啲可能會大嘅管理公司，可能佢哋會改。我哋都見到好多公司開始改用一啲咁嘅 smart 嘅系統啊，咁樣就會進化到，咁就變咗唔係全部又係純人手去做啦。咁呢個就係管理嘅。咁同一樣嘅情況咧，就擺喺右上角咧，就唔單單只淨係一啲小區屋苑啦。我哋講緊道路安全，其實都係可以做到同一樣嘢。咁當然大家知道，即係內地嘅天眼比香港更加多啦。咁所以喺交通嗰個監測嚟講咧，譬如有邊個違規啊，其實而家喺大陸係冇得走噶啦，交通違規，因為其實所有嘢都係錄低晒，同埋佢會追翻你嘅，係啦，即係唔係話你今日我泊咗架車冇人抄牌就冇事，其實佢可以追翻你嘅，因為佢全部有記錄噶嘛。全部有記錄，天眼錄低晒。其實佢真係要俾張傳票你嘅話，佢又會俾到你。係咁，所以呢啲咧全部就用呢啲監測系統。咁當然啦，唔係淨係抄牌嘅。咁好多時候交通意外啊，呢啲交通意外需唔需要即時有人去處理啊？叫交通警過去啊，叫救護車啊等等，全部已經唔係純人手去做啦，全部 AI 已經可以做得到。咁啊，去到左下角啦，左下角就係一啲我哋叫智慧視頻嘅監控系統。咁呢個監控系統咧，亦都唔係話純粹係做頭先嗰啲好監測型嘅東西，亦都有啲得意嘅嘢嘅。即係譬如呢個就喺廈門市，佢哋有叫怒江街道咧，其實就做咗一啲同傳統嘅結合。後面有個智慧大腦係做咩咧？其實就簡單啲講，喺啲大時大節嘅時候咧，佢哋掛咗個燈籠喺度。咁究竟嗰啲燈籠出啲咩嘢？即係好似香港，你當幻彩詠香江咁啦，係啦。咁但係佢成條街都有嘅，你當彌敦道成條彌敦道都有唔同嘅燈飾。佢哋嘅燈飾會根據唔同嘅日子、唔同嘅情況，甚至唔同嘅天氣，佢哋會有唔同嘅效果出嚟。
咁啊，當然呢個都係一個唔會阻礙即係交通道路使用者嘅安全嘅情況底下啦。咁但係咧就變咗唔係話一定要幻彩詠香江企喺個維港側邊先見到，可能彌敦道中間都已經可以有啲燈飾咧，其實可以做到呢啲好 smart 嘅玩法。而呢啲玩法咧，可以根據唔同嘅節日啦，譬如你七一回歸又好，國慶又好，聖誕節又好，其實可以玩好多呢啲嘢。咁全部後面用系統去做。咁啊，最後一個咧就右下角咧，其實可能香港會比較少啲，但係咧同一個邏輯，我相信 apply 喺唔同嘅環境上面都會有用嘅咧，就係呢個就係同國家衛星氣象中心去做。咁啊，香港唔會落雪啦，咁但係內地譬如一啲北方嘅地方，譬如北京啊或唔同嘅地方，其實會落雪嘅。呢一個咧，其實就係國家衛星氣象中心咧，就去用衛星觀測嘅探測咧，去睇究竟積雪每一個地方嘅積雪有幾厚。咁而呢一個咧，當如果大家想象到啦，如果你譬如喺加拿大或者唔同嘅地方會落大雪嘅地方咧，你會想象到，如果條路鋪晒雪，其實你唔知個雪有幾深嘅。你究竟個車係咪應該可以行過去咧？人係咪可以行過去咧？會唔會跌咗落個窿嗰度有危險咧？等等。呢啲全部通過衛星監測，其實喺嗰個衛星圖表入邊咧，去到細到街道上面都可以知道個積雪有幾厚，從而大家作為道路使用者揸車好行路好，你都可以去知道啊，其實呢度唔得，啲雪太厚啦，架車過唔到，要真係鏟咗雪先行得，或者唔緊要，啲雪薄薄地嘅，其實可以直接開車啦，等等。咁呢啲咧基本上都係可以通過人工智能，而家都可以做得到。咁啊，當然你話究竟譬如可以譬如呢幾日啦，之前係台灣啱啱即係打風啦，落大雨啊，咁樣跟住又山泥傾瀉好多嘢啊，咁呢啲會唔會通過 AI 可以避免得到，或者做到一啲防禦，甚至乎喺你出街嘅時候可以小心啲咧？咁呢啲基本上都 AI 可以做得到嘅東西。另外一個咧就文化創意產業啦，文化創意產業其實都好闊嘅，咁可以做嘅好多，咁我覺得有個都得意嘅，咁啊譬如左上角啦，左上角就係其實中國國家圖書館咧就做咗一個叫做古文今問啊嘅一個插件，咁啊做咗叫海外華人尋根。咩叫海外華人尋根咧？其實簡單啲講咧，佢就係將好多喺國家圖書館入邊嘅一啲資源去叫做一個尋根嘅溯源啊。舉個例，譬如我姓李嘅，咁究竟我同唐朝李世民嘅王朝究竟會唔會有機會有關係咧？係啦，我會唔會尋根尋到原來其實我係李世民嘅後代咧？類似呢啲角度係啦，咁當然有啲可能係會跟族譜啊，有啲可能會跟唔同嘅姓氏啊，你可能本身嘅祖籍啊等等咧，可以揾得翻。咁呢個當時係 for 一啲已經可能去咗外國嘅一啲或者叫海歸啦，喺外面翻嚟嘅一啲人咧，就係可以做一個叫做尋根嘅一種玩法。咁但係後面係 base on 一個國家圖書館入邊嘅好多嘅 database，去令到佢有根有據嘅，係啦，唔係淨係話啊，我記得我個太婆個太爺喺唔知廣東邊度潮汕有個祠堂係你家嘅咁，即係唔係單純靠呢啲，係真係全部有根據有書籍去跟嘅，係啦，咁呢個係一種做法。右手邊嘅咧，其實就係去到一啲非遺啦，即係我哋叫做非物質文化遺產啦，係啦，一啲非遺嘅項目。咁呢一個咧，其實係一個蘇州叫做張段啊，一啲綢緞嘅一啲嘅玩法。咁以往咧，呢啲好非遺嘅一啲綢緞嘅做法咧，其實你真係要有啲非遺人士，佢真係識得去織呢啲咁嘅章綢咧，其實佢先做到出嚟噶嘛。但係而家唔係啦，因為用咗 AI 嘅分析，第一。其實 AI 已經知道佢嗰啲你當編織嘅模式啊，個手法究竟係點啦，咁而令到咧，其實佢可以係我哋叫做 simulation 啦，一啲模擬虛擬喺個 AI 嘅電腦系統入邊咧，已經可以先未做之前咧，已經見到個效果。呢個係第一樣。第二就係話，對於一啲可能冇呢啲相關技術嘅或者手藝嘅人嚟講咧，佢哋大係一個設計師嚟嘅。我係一個服裝設計師，一個 fashion designer，但係我好想做一個有關蘇州章段嘅一啲做法嘅時候咧，其實我係可以用 AI，可以喺個軟件入邊去做基於呢個非遺嘅章綢嘅做法去做我嘅 fashion design。而喺個 design 入邊咧，其實喺個電腦個 simulation 已經出晒嘅，而係真正嗰個效果嚟嘅。咁所以呢一啲亦都係點樣將 AI 應用喺一啲頭先講嘅非遺啦，或者一啲傳承嘅東西入邊啦咁。咁啊，去到左下角啦，咁呢嗰個就係一個上海嘅東方明珠塔啦。咁啊，當時就做咗一個叫做數字塔塔嘅一個我哋叫全國首個以地標文旅為智能體嘅一個 program。咁你講一個 campaign 啦，一個旅遊嘅 campaign，就係話圍繞住東方明珠塔。東方明珠塔大家去上海可能有見過啦。圍繞住東方明珠塔嘅範圍以內，究竟係譬如大家香港會用可能 Google 啦，咁內地可能你會用譬如百度地圖啦嘅時候咧，究竟我今日去到上海，邊度有咩玩，邊度有咩食，
全部你當好似係香港嘅旅發局咁樣樣，我哋會有啲 promotion，成個 campaign 咧就係圍繞住呢個數字塔塔喺個手機 Apps 入邊咧，大家隨時可以去呢啲唔同嘅地方。咁而後面嘅後台其實就係 AI 不斷去推算緊就係、哦，原來其實你中意食啲咩，你中意玩啲咩嘢，我哋介紹啲咩俾你，係用一個文旅、用一個旅遊嘅角度，以東方明珠塔為一個核心去做一個推廣。咁再到最尾就又話各自一啲好似類似科學館啊呢一類咧，其實唔同嘅博物館咧，其實都可以用到 AI 去做一啲唔同類型嘅學習嘅。譬如呢一個就係其實中國科學技術館咧，就同百度一齊做咗一個叫科技館嘅一個智能嘅 campaign。咁呢個係 for 一啲學生去參觀呢啲唔同嘅博物館嘅時候咧，佢有一個學習嘅 program 喺入邊，令到佢哋可以學習得更加好。係啦，咁呢啲就係喺一啲唔同嘅文旅形式嘅東西入邊可以做得到。咁醫療啦，亦都係另一個好關大家事噶啦。咁亦都係香港，你問我哋都做幾多醫療有關嘅 program 嘅。咁你會覺得喂，咁香港其實地方好細啫喎。咁點解醫療仲係咁咧？咁調翻轉，而家好多人都翻大陸睇醫生啦，係啦，牙醫更加唔使講，牙醫真係唔會喺香港睇啦，可能即係好多人而家都北上去深圳睇啦。咁但係咧調翻轉件事就係，當如果去到一啲好重要嘅或者好嚴重嘅病啦，或者都特別嘅東西嘅時候咧，香港或者叫境外啦嘅一啲醫療咧，其實都仲有個品牌喺度嘅。咁所以喺內地好多人可能我要生小朋友，唔好話要雙非啊，即係我純粹係為咗醫療嘅系統咧，可能覺得香港啲醫生好啲喎，個信心可能大啲喎，都仲有呢個品牌效應喺度。咁所以其實香港嘅醫療都仲係發展得好好，但係喺個 AI 呢個部分咧，因為我哋冇足夠嘅數據，其實調翻轉佢就要好靠喺內地，佢哋有大量嘅數據。因為我都話啦，你要做 AI 嘅時候，其實你冇數據其實做唔到。但係你要有數據嘅時候，香港我得700萬人啫喎，你叻極，你咪得700萬個數據咯。咁但係喺內地，我哋淨係廣東省講廣東話嘅，我都3000幾萬人。咁其實一定係倍數上，係啦。咁所以其實喺呢一度咧，我哋而家就係會 rely on 內地有大量嘅數據，去建成咗一啲咁樣唔同嘅 solutions 之後咧，點樣將佢帶到嚟香港之後，再同香港嘅譬如醫療機構啦、醫院啦，可以將呢啲 solution 可以 localize。咁即係可以做咩咧？咁舉例左上角，我哋講緊重慶嗰度啦。有個醫療設備公司咧，其實就係用一啲都係用百度飛翔嘅技術啦。咁其實就將嗰個眼球嘅圖像咧去做一個分割。咁一般呢啲咧，大家可能唔知大家有冇睇過眼科醫生啦，係啦，因為我好深近視嘅，其實係啦，我細個成日去睇眼科醫生。咁我睇眼科醫生嘅時候咧，咁其實就會 scan 你個瞳孔，跟住會 capture 一啲，因為隻眼做過手術嘅我先。咁就真係要 capture 一啲唔同嘅，睇下你個瞳孔啊，你譬如會唔會個眼球後面有啲嘢穿咗啊？因為你深近視個眼球拉長咗咧。其實有機會會穿窿嘅，你穿窿嗰度一入咗水咧，眼角膜會脫落，咁就會有機會盲噶啦。咁所以呢一啲其實以往咧就係通過掃描，跟住嗰個醫生眼醫就會睇翻你嗰張掃描嘅片去做個分析。咁但係其實而家唔係啦，而家其實通過 AI，其實一掃描完之後咧，基本上個 AI 即時已經幫個醫生啦做咗第一步嘅分析。咁而佢嘅分析可能就第一最簡單啦，去睇翻你嗰個虹膜啦，你個眼球啦，啲血絲嘅分佈啦，正唔正常啦？或者我頭先所講啦，如果係個眼球因為深近視而有變形嘅情況，因為近視一定會令到眼球變形嘅，你變形咗之後會變到個形狀會唔會已經超出咗一啲安全嘅維度咧？而呢個安全維度會唔會好似我嗰時真係個眼球係拉薄咗嘅？拉薄咗嘅時候咁點咧？就要做手術啦。就係用 laser，即係好似我做 LASIK 就唔係 LASIK 個眼角膜，因為一般做 LASIK 減近視咧，就係切割個眼角膜，令到嗰個弧度出翻嚟，就變翻一個好似正常嘅度數咁啊嘛。咁但係我嗰時唔係，係我個眼球開始接近有個窿可能會穿啦。咁其實佢就好似燒焊咁樣，就射入嗰隻眼入嗰度咧，就焊翻嗰個窿，係啦。咁所以而家我去 scan 隻眼咧，會見到好似有個位喺上，我應該係右眼球上面，好似有個位黑黑地結咗焦咁樣。係啦，其實嗰時就係好細個，10幾20歲嘅時候就焊咗嗰個位，係啦。咁呢啲其實以往就真係人工肉眼醫生去睇，但係而家全部 AI 分析，同埋 AI 分析嘅好處，第一唔係話醫生唔使做嘢，只不過佢先幫醫生做咗第一輪嘅診斷。咁而但係呢個第一輪嘅診斷咧，甚至乎好多時候咧，可能比起醫生去睇更加準都唔定，係啦，因為醫生有時都會睇錯噶嘛，醫生都會近視噶嘛，醫生都會攰噶嘛，係啦，但係 AI 其實唔會。咁所以又會做第一陣咧，除咗幫醫生慳咗時間之外咧，其實個準確率都會提升。同埋當你有兩陣 AI 睇完醫生再睇咧，其實嗰個準確度會更加高。咁呢啲就係即係喺眼球上面去做嘅嘢啦。右上角咧就係一啲
我哋叫做監管嘅一啲系統啦，即係都係一啲安全性嘅東西。咁就係譬如我唔知大家有冇機會做過啲MRI 啊，或者一啲即係磁力共振啊，或者啲 CT scan 啊等等，就係成個人會推咗入部機入邊嘅，即係一個巨型嘅東西，你就成個人坐瞓喺張床咁入咗去，跟住就 V 暈暈 V 暈暈咁樣，跟住其實掃描緊你個身體嘅。咁但係咧，一般好多呢啲咧，事先當然會有機會，第一你一定要將全身身上嘅金屬嘅要脫咗落嚟啦，係咪？第二有可能因為你唔同嘅部位掃描嘅時候咧，其實你要帶啲嘢，你要穿戴啲嘢上身，去令到你譬如我要照個胃嘅時候，可能我有啲嘢要頂起，或者令到我嗰個身體嘅位置，因為個人唔喐得嘅。係啦，即係譬如你照 MRI 照 CT scan，其實你嗰幾分鐘或者嗰10幾20分鐘咧，其實你喺嗰個窿入邊咧，其實基本上係唔喐得，因為你一喐咧，佢照嗰個位可能會錯，咁所以咧係你會穿戴一啲唔同嘅嘢喺身，咁但係好啦，呢個管理個監管系統係用嚟做咩咧？其實就係 make sure 你要甩嘅，即係要脫，即係除落嚟嘅嘢你除晒，但係你要着嘅你要着晒。咁當然你話咁有醫護人員喎，咁樣係冇錯，同頭先一樣，醫護人員都要做呢個工作，但係佢會通過一個好似頭先講嘅一啲 CCTV 啦，一啲鏡頭咧，去先睇一陣，究竟你有冇着齊嘢，或者你有冇除啱嘢，係啦，啲金屬嘢有冇除齊，幫你 scan 一次，跟住醫護人員再望一望，冇問題，跟住你先入去。咁呢啲都係一啲叫雙重保障嘅一啲工作。咁但係 AI 其實就變咗全部自動化啦。你唔得我唔使請兩個人去做同一件事，先至有呢一個叫做雙重保障，而係鏡頭做完，人再做就 OK 啦。咁呢一個就係一個我哋叫做一啲放射治療形式嘅一啲 AI 智能監管系統啦。咁我哋去到左下角啦，左下角咧就頭先講到 CT scan 啦，CT scan 就可能早幾年我哋譬如呢個 Covid 啊疫情期間啊，咁大家可能要照啲肺片啊，究竟邊度有冇肺炎啊等等咧，咁其實一樣啦，同頭先眼球好接近嘅，就係呢啲睇片嘅嘢咧，基本上 AI 全部睇晒第一陣，而佢會更加快、更加準。咁而所以變咗而家已經，我相信有大量嘅呢類嘅你話照肺又好啦，即係唔同嘅 X 光又好啦，CT scan 啊、MRI 啊，全部呢啲嘅片咧，其實基本上都會 AI 睇第一陣。咁而呢個亦都唔係淨係人嘅，即係 even 我哋有啲項目做緊係 for 寵物嘅，係啦，寵物都要做 scanning 㗎，即係寵物都要做 X 光㗎嘛。嗰啲片其實而家都係 AI 會睇咗第一陣，跟住就已經將我唔係喎，你而家個肺呢度花咗喎，佢會 identify 咗究竟你邊度可能有啲咩問題，而已經甚至乎出一個叫初步嘅診斷，已經知道啊，其實唔係話你真係已經中咗乜乜乜啦咁，已經會講咗出嚟。咁甚至乎有某一啲嘅病咧，其實已經更加 high level，就係話其實可能佢會即時建議埋究竟呢一個病人而家呢個情況嘅嚴重性去到邊，需唔需要即時做手術？需唔需要或者要食啲咩藥？其實可能又已經有建議會出埋嚟。咁所以都有句啦，醫生睇嘅時候會快好多，一定要有醫生睇㗎啦，唔使擔心。但係醫生睇嘅時候，成件事會快而準好多。咁呢一個就係呢個叫 CT scan 呢類嘅睇片嘅東西已經用緊好多 AI 嘅啦。咁去到右下角咧，就係我唔知大家知唔知叫咩叫 IVF 啦？IVF 即係一啲我哋叫人工受孕嘅一啲技術，係啦，就係有可能好多嘅夫婦可能佢哋想有小朋友，但係冇有咁用人工受孕嘅方式啦。咁人工受孕我唔知大家理解幾多咧？其實一般咧，其實就係話要喺媽媽嘅其中一個做法啦，即係有好多有幾種做法嘅。其中一個做法就喺媽媽嘅身體入邊去將嗰個成熟嘅卵子取出，跟住將爸爸嘅精子放入去之後咧，養成胚胎，養成胚胎之後咧，先至成熟。譬如過咗3至5日咧，通常一般5日之後咧，就將個胚胎擺翻落媽媽個子宮入邊，就等佢繼續着床咗之後可以成長嘅。一般個過程係咁。咁但係喺中間咧，通常都一定要去睇究竟嗰個卵子同埋精子，通常卵子為主啦。究竟嗰個健康情況係點嘅？舉例一般好多做呢啲 IVF 嘅夫婦啦，其實可能都比較高齡。咁你當高齡嘅時候咧，佢個健唔健康影響到咩咧？就係你會唔會有機會個小朋友真係即係育成到個小朋友啦？可能個小朋友會有問題。係啦，咁呢個有問題嘅，可能佢會有啲即係智力上嘅唔同啊，等等啊，好多唔同嘅問題，可能有機會出現，尤其是高齡產婦。咁所以呢啲情況咧，其實就喺攞細胞出嚟嘅時候，其實已經又係做咗個 scanning，而個 scanning 喺嗰個 AI 入邊咧，其實又係好似頭先做照 X 光嗰類啦，其實已經即時做咗個分析，就係譬如呢一個嘅卵子，佢究竟係咪健康啦？咁通常會有分 grade 嘅，如果冇記錯，應該係分第一有分數嘅1至10分，跟住再分3個 grade，應該係
9分10分先至係最高嗰個 grade，咁跟住係4至8係中間，跟住就1、2、3，咁基本上1、2、3就唔用得㗎啦，即係1、2、3嘅意思係基本上嗰個成功率係接近即係接近冇㗎啦。咁中間嗰啲咧就係你有可能可以會做得到，係啦，即係會生到嘅，即係出到個 BB，但係佢會唔會有機會即係可能唔係咁健康嘅情況會比較高啲咧？亦都有咁嘅可能。咁通常9同10嗰啲就最好嘅，係啦。咁呢一個亦都係即係喺個 AI 入邊咧，就可以好精準、好清晰地去分析到呢啲。以往都係嗰句啦，都係醫生肉眼睇嘅。咁但係而家全部唔需要，尤其是去到呢啲咁細微、咁 detail 嘅東西咧，有時譬如我哋都見到有啲醫生係啊，好資深嘅。咁但係咧，可能佢即係70幾、80歲我都見過。咁所以佢係一啲超級名醫。咁但係佢係咪真係仲係睇得好清楚嗰啲好細節嘅東西咧？咁呢個有時都真係好難講，係咯，即係所以電腦或者 AI 幫到個醫生會好多喺呢啲部分，係。咁呢啲就喺醫療上面嘅一啲唔同嘅應用。咁啊，好啦，頭先講咗幾種啦，咁啊另一個好大嘅行業就係金融業啦。咁啊，金融業大家見到啦，其實即係大類分嘅，我哋都講有銀行啦、證券啦，或者一啲叫做金融家，即係可能譬如人壽保險啊、保險類都係叫金融業啦咁。咁啊，其實案例真係好多嘅。咁我揀幾個嚟講先啦，係啦。咁譬如舉個例，我哋講緊左上角係啦，左上角嗰個就工商銀行啦。工商銀行咧，其實做咗一件咩事咧？就係一啲我哋叫 OCR。OCR 咧，全名叫做Optical Recognition on Characters，應該即係講呢個認字，一個認字嘅系統。咁所以而家咧，其實好多銀行咧，唔知大家有冇銀行啊？銀行其實每日尤其是喺內地咧，香港可能都電子化咗好多，內地可能去到啲2、3、4線嘅城市咧，仲係會有好多paper 嘅東西嘅填方啊嗰啲，仲係有好多係手寫，或者以往一路積傳落嚟嘅，其實都仲係紙張，係一啲紙質嘅東西。咁嗰啲其實需要大量嘅人手處理，大家可以想象得到啦。咁啊，以前叫 data input 啦，咁你揾條友打入去啦。咁但係第一揾條友打入去咧，其實人力要花啦，時間要花啦，仲要其實會打錯啦，係啦。咁而家用啲 OCR 咧，基本上好成熟㗎啦。你基本上懟張 form 入去，其實個 AI 就會認得到，就將入邊譬如你填張唔知咩 application form 入邊有20個 column 嘅，基本上佢就將啲 column 嗰20樣嘢抽晒出嚟，跟住直接就會 plug 咗落去個 database，即係我當 Excel 咁先算啦。其實已經有20個 column 就啪咁樣抌落去。咁所以而家呢啲 OCR 已經做到點咧？係影印機嚟嘅，即係譬如佢影印，即係唔係話逐張又要 scan 又開 scanner 唔係㗎啦。而家我哋有啲影印機咧，係譬如你有200份 form。你就好似影印咁樣，一堆嘢抌落部機嗰度，撳一個掣，佢就著，逐張掃完，即係攝完入去之後已經掃咗㗎啦。掃咗之後嗰秒鐘，其實佢已經 drag 咗啲 data 出嚟。後面你行翻去，即係呢邊攝入機，你嗰邊行翻個 office，其實你部電腦嘅 database 已經做完㗎。咁所以其實係一啲好快脆，亦都好將啲好 tedious 嘅 time consuming 嘅工作咧，其實全部慳咗。咁而呢一個咧，其實個精準度呢個講已經係舊年嘅事啦，去到97.7%。咁當然都仲會有啲嘢要立一立，係啦，都要睇嘅。咁但係咧淨係用咗呢個 OCR 睇文件咧，工商銀行真係每年其實減少咗1000個人去做，即係我叫 man day 啦，係啦，一千個你用 man day 計就少咗1000個人啦，係啦，去做呢啲工作。咁呢1000個人未必係叫炒咗，但係呢1000個人可以做好多其他嘢。係啦，因為我相信唔會淨係有條友淨係做方㗎，係咯，即係佢哋都有好多唔同工作要做。咁但係佢唔使做呢樣嘢嘅時候，佢嘅時間咪可以做其他嘢啦。係啦，咁其實呢個就係每年就係慳咗1000個 man hour，係1000個 man day sorry，係啦。咁所以呢個係好重要嘅一樣嘢。咁另外一個又有趣嘅，咁就右上角係咩咧？嗰個光大科技啦，咁啊即係光大集團嘅一啲嘅公司啦。咁其實佢哋用咧就用咗喺一個叫 customer service。customer service 我諗大家平時都有㗎啦，嗰啲打電話嗰啲啊，你而家而家廣東話撳一字咁樣。咁但係通常一開始咧，佢都會有一個就係以下嘅對話應該會被錄音咁樣。咁點解要錄音咧？其實就係驚大家有投訴啊嘛，係咯，驚你講即係嗌交啦，最簡單同個 customer service 講唔掂，咁你要投訴咁，咁投訴都要有 record 㗎嘛。咁呢個保障雙方嘅，即係你話 protect 翻間公司又好，protect 翻個客戶都好啦，係。咁但係而家咧已經可能嘅錄音會照錄嘅，咁但係唔需要之後先 trace 翻啦。呢個係咩咧？呢個係 real time。其實個 AI 係每一秒鐘係聽緊個 customer service 講緊啲咩嘢，所以你有冇講錯嘢啦，講唔啱嘅 information 啦，或者有冇啲嘢應該要修正啦，甚至乎情緒唔好，即係話
個客好暴躁，跟住連個 customer service 都覺得燥燥地，講到佢態度唔好，呢啲全部個 AI 係實時，佢講緊電話嘅時候會 detect 到，一 detect 到有問題出現咧，跟住個 supervisor 就響鐘噶啦，跟住就會出嚟，所以嚟緊做 CS 好大，做客服好大壓力啊，係啦，因為已經唔係話你出事之後投訴，揾翻段錄音出嚟再同你拗啦，唔係噶啦，係講秒鐘你講錯嘢已經有條友衝出嚟噶啦。係啊，咁呢個其實當然對於保障客戶嚟講咧，即係或者要提高嗰個服務質素嚟講咧，其實係好有用嘅，係啦。不過個 CS 就可能要做多啲 training，或者個壓力可能會大啲啦。係啊，咁呢一個其實就我哋而家講緊嗰個識別度已經即係呢一類嘅一路去做咧，其實由一開始得70幾個 percent，去到而家已經90幾個 percent。咩叫90幾個 percent 咧？就係當真係講錯嘢或者係態度唔好嘅時候咧，其實有90成以上嘅機會係即刻知道咗㗎啦。係啦，咁啊即刻可以有人出嚟去救忙啦，係啦。咁呢啲就係一啲即係唔同嘅個案，佢其實都會用到。咁你譬如證券類啦，咁最低嗰個啦，有一個叫同花順，唔知大家有冇用過？你就當係一個股票分析嘅平台啦，係啊。咁其實佢而家因為大家知道啦，即係股票即係上市公司啦，上市公司所有嘅 information 其實都係公開嘅，起碼佢哋會有公開嘅信息啦，財務報表又好，佢哋每年賺幾多錢啊，或者我哋年終嘅去派幾多錢花紅啊，諸如此類嘅一啲 information 咧，或者業績報告咧，其實係 public information。但係如果你話你自己逐間逐間逐隻去睇咧，其實係極度花時間。咁而家其實好多呢啲唔同嘅平台，好似我見到香港都有啊，即係香港有啲大嘅證券公司或者平台咧，其實而家都有呢啲嘅 AI 工具，就係話，我而家要睇邊隻股票，你唔使自己攆㗎啦，佢嘅 AI 會即刻話晒俾你聽，係啦，即係佢未必會話俾你聽好唔好買，係啦，因為始終買賣就係牽涉有風險問題啦。咁但係佢會話咗俾你聽，究竟呢隻股票究竟佢最近呢2年、1年、呢3個月、呢2個禮拜，究竟個上落係點樣樣啦？對個市值有咩影響啦？佢嘅最新業務係啲咩啦？其實好似平時你問 Google 或者你問 AI，佢會將啲嘢綜合已經講咗個答案俾你聽。係啦，你講一個好簡單嘅，我而家頭暈身㷫啊，跟住邊度有啲咩問題啊？其實我係咩病啊咁。咁其實佢已經綜合咗講俾你聽。而家一樣喺股票，而家好多呢啲嘅平台已經做緊，就係我而家好睇中呢幾隻譬如而家好興啲叫晶片係啦，啲 hardware 嘅股，咁我而家呢幾隻邊隻好啊咁樣樣係咯，NVIDIA 好啲定 AMD 好啲啊咁樣，咁百度好啲定騰訊好啲啊咁，咁其實可能佢哋可以做到一定程度嘅分析俾你。咁呢啲其實就係用咗好多大量嘅 AI 工具，而大家如果有買股票，其實可能已經有機會用緊。咁呢啲就係講喺金融業入邊咧，其實都有大量呢啲不同嘅 application，其實已經係用緊㗎啦。好啦，另外一個都有趣嘅，咁就係sports。sports 咧，其實百度咧，其實係幫國家隊有6個唔同嘅項目咧，係用 AI 做 training。咁亦都喺巴黎奧運嘅時候啦，咁亦都即係當然國家隊就好犀利啦，即係攞咗40金、27銀、27銅啦，呢個好嘅成績啦。咁所以其實咧喺before 巴黎奧運咧，其實23年開始咧，其實百度已經用緊好多唔同嘅 AI 技術去幫國家隊做 training，尤其是其中包括游泳隊啦、跳水隊啦、體操啦、攀岩啦、跳彈床啦，係啦，又有6個唔同嘅類別。咁所以大家知道，即係跳水同游泳就香港即係我哋國家隊特別勁啦，係啦。咁所以其實都做咗好多。咁呢個就係啦。其實喺唔同嘅運動上面咧，其實都有好多呢啲唔同嘅 application，其實已經係用緊嘅啦。咁譬如跳水。跳水咧，基本上呢個係真嘅，係啦。咁就係話咧頭先講，因為百度有文心啦，文心唔知大家文心一言有冇機會用過啦？其實都係 run 文心一言嘅一個對話咧。其實個教練好簡單，就係話每日就不斷跳，一路跳一路跳。每一個跳嘅時候咧，其實佢可以一開始已經講咗，喂，你幫我今日跟蹤拍攝全紅嬋今日嘅所有207C，207C係某一個動作，所有207C嘅動作幫我將呢啲動作同福岡世錦賽去進行一個比對，咁所以已經唔係淨係講緊話佢跳嗰下究竟係啲咩嘢，而係佢嗰日成日跳呢個207C嘅所有數據都可以 collect 翻嚟，跟住即時同某個可能2年前或者3年前嘅某一樣嘢即時做對比。咁而個對比包括咩咧？你見到最右邊啦，最右邊就係會有個跳嗰個角度啦，佢個旋轉嗰個速度啦，甚至乎佢落水成個由跳到入到水嗰個速度究竟係點啦？全部係即係用小數點後2個位嘅秒數去計呢一啲唔同嘅東西。咁而咧，當然現場你就見到中間咧，其實就人工咧，就以前真係幾廿年前真係靠教練啦，教練目測係啦。我而家見到呢個跳得唔好，你隻腳彎啲啦咁樣係啦，或者條腰直啲啦咩都好。咁但係咧，而家唔係啦，全部係用人工智能
係啦，現場會有一啲我哋叫4K 嘅高清攝錄機啦。咁但係攝錄機入邊其實仲會接駁咗咧一啲我哋叫高動態嘅視覺傳感器。係，咁你見到個幀率叫一千 FPS 係咩咧？FPS 就係 frame per second。一般而家大家睇手機睇視頻啊，或者睇電視咧，一般我哋講緊30到60個 frame per second。咁但係去到呢啲跳水咧，大家知道好精準啦，所以係每秒鐘講緊係1000個 frame，即係每秒鐘影1000張相。係，咁以往一般我哋睇電影睇電視就30到60張相度咁樣去做，咁所以1000張其實係好個精度好高㗎啦。咁另外就係一啲叫2.5D 嘅深度感應啦。深度感應嘅意思係咩咧？就係頭先講我哋用一個 cam 去影嘢，譬如頭先大家攞手機拍嘢啦，舉個例，你望落去係立體，但係其實大家知唔係立體㗎嘛？嗰件事係平面嚟㗎嘛，只不過大家係對一件事有認知，所以你覺得佢係有立體啫嘛。但係咧，因為我哋要做個 3D 分析，所以其實我哋要有呢一啲2.5D，2.5D 即係未去到3D，第一個 2.5D 嘅一個傳感器去感應翻究竟佢全身嗰個 3D 動作其實係點樣樣。咁我哋就會有好多呢一啲從檢測啊、識別啊、跟蹤拍攝啊，到理解之後，跟住個AI 再做分析啊，成件事係佢跳嗰2秒鐘就做完咗，因為佢不斷跳噶嘛。你不斷跳，其實不斷每一個動作都做緊呢個分析。咁呢一個就喺跳水隊入邊做緊。咁啊，游泳隊其實都係近似啦，只不過個器材會有少少唔同咧。就係通常我哋會喺一個起步嘅入水，我哋會有 cam 啦，跟住會水底成個過程之後會有 cam 啦。咁所以由佢嘅跳水動作到喺個水入邊一路游嘅時候嘅動作咧，全部都係實時做咗分析嘅。咁而呢一個咧，除咗頭先講，我哋會係譬如頭先講，我哋係一啲今日嘅表現、今日嘅 training 嘅表現同某個比賽去做對比。咁呢個跳水啊，可能自己同自己比為比較多啲啦，係咪？咁但係去到呢啲比賽咧，其實會有唔同。譬如大家見右手邊嗰段字其實講咩咧？因為《人民日報》報導嘅，所以佢其實可以講得嘅。咁係咩咧？就係其實佢當時咧就揾咗一個南非隊嘅男子100米蛙泳奧運冠軍，佢嘅入水角度係37度。咁呢個咧就係揀呢個直頭攞埋人哋嘅數據去做對比。咁所以咧，如果我話我嘅目標就係呢個100米蛙泳嘅奧運冠軍，我就要同佢比。而我嘅體態、我嘅高度，佢跳37度，我係咪36度半嘅話，我應該會快過佢咧？係啦，即係可能但唔知係咪游水，因為我細個都游水。所以你跳水入水嗰個高度姿勢，其實係好直接影響咗你，即係起步係好緊要㗎呢個。你直接入水，直接影響佢，跟住你追，可能追2個詞都追唔翻。咁所以其實跳係好重要。咁呢個就係用數據説話，就係話翻俾你聽，誒唔得，你呢個落水動作其實要點樣樣，就用呢啲方法去調節。咁呢個就係游水隊啦。咁其實譬如呢啲拋鉛球啊，亦都係近似，但係拋鉛球會多咗個拋物線嘅一個數據喺入邊，係啦。咁當然你嗰個動作啊，你個旋轉啊，你推嘅力度啊，包括鉛球風向可能會比較少啲啦。咁但係譬如你嗰個叫運動軌跡，即係個拋物線啦，嗰個角度等等，其實全部都好關事。咁呢啲亦都係啦，全部現場嘅時候已經有數據去 collect 晒。咁呢啲跳馬、跳彈床啊，即係講緊吊環啊、體操隊做緊嘅嘢啦。彈床做嘅動作啦，係啦，只不過佢嘅分析嘅數據會有啲唔同。咁攀岩亦都係啦咁。咁其實咧好多呢類型嘅東西咧，其實已經用緊。咁而包括唔係一啲個人嘅動作分析啦，呢啲就去到一啲技術戰略嘅分析。咁啊，大家呢輪都可能有睇世界盃啦。係啦，有睇冇睇好，大家都知道啦。足球其實就係嗰個成個戰略分析，其實都好緊要。咁呢個又係啦，會通過一啲實時嘅數據去話啊，而家個佈陣究竟應該係點樣睇埋對面隊嘅，唔係淨係睇自己隊嘅，係啦。即時做晒個分析之後咧，可以即時做一個部署，跟住個教練就即刻嗌出去就話：你而家邊個應該點樣樣？咁呢啲就全部係一啲 3D 實時直播嘅 AI 嘅分析、戰略分析解説咧，即時話埋俾個教練聽。咁教練一諗就係：咦係喎，好似醫生咁，先做咗第一陣，跟住醫生再諗。呢度又係。先做咗第一陣，跟住教練即刻好快地，因為有時個腦都比你諗得快，但係出面一路踢緊㗎嘛，係咪？咁但係呢邊個數據一路出嘅時候，已經不斷俾緊啲 suggestion 咧，咁個教練就可以諗，好，我都係用 A 戰略定 B 戰略就即刻去啦咁。咁呢啲都係做緊呢啲嘅叫做大型嘅球類運動咧，都可以有呢啲可以做得到。咁咧呢度就除咗喺國家隊層面咧，其實去到因為已經有啲咁成熟嘅技術啦。其實而家已經去到我哋香港都開始推動緊，就係一啲中小學嘅校隊啦。你當都其實可以用到呢啲 application。當然唔需要去到咁誇張嘅技術，可能因為個成本會比較高。咁但係而家譬如我哋喺香港一啲打羽毛球啦，
乒乓球啦，其實都已經可以用得到。咁以往咧，以前咧係要帶 sensor 嘅，即係你個身要裝啲嘢上去先至分析到。但係而家其實唔使噶啦，用一隻 cam 就得噶啦，係用一個高清嘅 camera 擺定，跟住就影住你嘅動作。籃球又有羽毛球，即係最主要嘅，因為香港球類運動比較 hit 啦。咁呢啲都係已經喺中小學已經用得到。咁啊，當然喺內地已經行緊，咁我哋而家都希望帶嚟香港去做。咁另一個就上個禮拜有講過啦，呢個就可能唔細節講啦。咁就係一啲數字人嘅 application。咁啊，上個禮拜大家都係啦，因為上個禮拜有參與佢都玩過啦，係啦。咁啊，呢個數字人就講緊羅永浩當時就做咗15000幾萬生意。咁亦都有呢個係啦毛宇哥呢個黑人係啦，將佢嗰個形象個 IP 形象賣咗接近10億美元，就去做呢個 IP 數字人。咁呢個亦都係一個我會補充一個叫做全新嘅一個商業嘅模式。咁亦都係上個禮拜重點講嘅，就係一啲大型嘅平台，包括上市公司平台，佢哋會連同一啲頂級嘅內容 IP 做數字人，去變成咗一個產業鏈。咁呢一個係一個因為 AI，因為有 IP 而可以令到一啲傳統嘅產業做到一啲咁樣嘅數字嘅成個閉環出嚟。好，好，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即係第一 part 啦。我哋叫做好多唔同嘅 AI 嘅應用啦，喺各行各業都希望可以分享俾大家知啦。咁另一個都好快講一講啦。咁就係除咗而家大家一般日常用緊，好似 ChatGPT 啊，或者Google AI Overview、Gemini 啊呢啲，即係你問佢嘢答你咧，其實呢半年啦，我諗大半年啦，或者大家講緊就係 Agentic AI 啦。咁我簡單形容 Agentic AI 同大家平時用緊嘅其實Generative AI 其實有乜分別咧？咁其實簡單講就係而家大家用緊以往嗰啲我叫 chatbot 先啦，係啦，就係你問佢嘢佢答你，就係有個專家坐咗喺度，你問佢嘢之後咧，你唔需要做大量嘅 research，佢已經講到個答案俾你聽啦。Agentic AI 咧，你係真係多咗個 staff 係幫你做啲嘢嘅。咁所以亦都因為有個工具啦，叫 OpenClaw 啦，咁我哋俗稱叫龍蝦啦，係啦，因為其實佢個 logo 係隻龍蝦，咁就我哋俗稱叫龍蝦啦。咁其實呢個龍蝦呢個 Agentic AI 咧，過去之前咧年初嘅時候嗰幾個月咧就非常之火爆，係啊。咁個原因就係我覺得亦都係呢個係嘅未來發展方向，就係已經係你可以將一啲工作係 assign 咗俾佢。而舉個例，你可以譬如你將你部電腦。你裝嗰隻龍蝦入去之後，佢呢啲係一個軟件啦。跟住你可以 authorize 佢咧，去幫你 check 你嘅 calendar 啦，check 你嘅 email 啦，跟住可以幫你分析個 email 啦，甚至乎幫你覆 email 啦。嗱，當然有啲危險㗎，係應該會講風險嘅。咁但係其實佢可以將總之你一個人喺部電腦入邊做到嘅嘢，其實隻龍蝦可以做到晒，因為你係 authorize 咗佢用你部電腦。簡單啲講，咁所以簡單嘅你可以叫佢做 research 啦，做完個 research 你幫我做埋個。research report 出翻份 Word document 啦，出完個 Word document 之後咧，可能你叫佢我要將呢個 Word document 可能係5萬字嘅，係啦，which 可能佢都係10分鐘做完，係啦，做咗個5萬字嘅 report 之後咧，跟住唔該幫我做翻一個20頁嘅 PowerPoint，我聽日要同老細做 present 嘅，等等，全部嘢佢會自動化幫你做晒，你抌個 job 俾佢，佢就識做㗎啦。咁而佢開你部電腦啫嘛。咁而當然咧，佢有佢嘅風險嘅，因為你唔知佢諗緊乜。咁所以佢做 research 嘅時候咧，可能佢係會呢度又揾，嗰度又揾，不斷唔同嘅地方揾。而咩叫啱，或者咩叫夠，或者咩叫滿意咧？其實佢未必分得到嘅。咁所以會有啲情況出現咗咧，就係唔好理你 assign 咗啲咩俾佢咧。當時就係有啲人抌咗個 job 俾佢，咁 OK，因為24/7個 staff 又唔使瞓覺，又唔會發脾氣，抌咗俾佢係咁做到好為止，咁好似好正啦，係咪？咁但係個問題咧就係，如果佢用緊。which AI 一定係用緊啦，用緊 token，即係佢嘅電力啦，我哋叫做或者 token，去一路運算幫你做緊嘢嘅時候咧，其實一路計緊錢嘅。咁如果你做緊啲好複雜嘅，或者一啲係會用好多 token 啦、好多算力嘅東西嘅時候咧，有啲人瞓醒係無啦啦冇咗10萬蚊嘅，因為其實佢不斷幫你 burn 緊你啲 token，咁咪所以其實都可以幾恐怖。咁當然咧，而家都會有一啲咧好搞笑嘅，有啲公司係好我知道會好 fully utilize 緊呢啲Agentic AI 嘅時候咧。首先第一，佢會分咗好多部機，即係佢唔係話真係 access 晒你部老細部電腦咁好大鑊噶嘛，係咪？咁你你 ban 個密碼都俾佢知道，佢轉走晒啲錢咁點算咧？即係都有可能發生。咁所以咧，而家通常咧就係會，因為我哋叫 dedicate 嘅電腦啦，就係我有一部新嘅電腦，去淨係將隻龍蝦擺落去之後咧，淨係做某啲嘢嘅。咁所以咧，你就算佢出事都好咧，佢都係嗰件事出事啫嘛。你唔會成壇嘢出現問題，你唔會亂咁覆 email 啊，你唔會用晒我啲錢啊等等，你要俾啲限制佢。
咁而有啲比較成熟啲嘅做法咧，就係甚至乎我知道，但係好擁抱Agentic AI 㗎，就係佢有一隻龍蝦係 HR 嚟嘅，有一隻龍蝦係會計嚟嘅，即係佢真係分部門，按公司嘅工種部門去分咗，譬如五個部門有5台電腦，而嗰5台電腦係會自己做嘢嘅，甚至乎有啲係會 assign 佢哋之間，因為有時可能之間要溝通㗎嘛，就係唔同嘅電腦同電腦之間其實佢哋可以溝通嘅。咁為咗避免頭先講一啲壓力，佢係咁用算力啊，或者係真係即係 overdone 咗啲嘢啦，係啦，而令佢用咗多錢咧，係可以叫佢收工嘅。所以其實係有 agentic AI，雖然話24小時工作，但係你老細唔係啊嘛，係咪？你老細都想有啲嘢監管住佢啲 result 啊，睇下啲情況點啊。所以有 agentic AI 而家係翻朝九晚，就係9點鐘佢先至會自己開機。5點鐘佢就會臨收工前啊，真係臨收工前咧，會將個 report 出咗嚟，跟住佢會熄機嘅。咁呢啲即係 technical 嚟嘅啫，絕對做到噶啦。咁所以變咗咧，你成件事就好安全啦。即係起碼老細見到5點鐘見到個 report 收工，咦，應該冇用晒我啲 token 喎。咁 OK，聽日繼續啦咁。咁啊，聽日先繼續啊。咁你真係老細放假，咁個 agentic AI 隻龍蝦咪放假咯。其實而家已經可以做到咁樣嘅程度。咁啊，所以咧頭先講啦。即係定義嘅就係好多自主規劃，就係你其實俾咗個 job 佢咧，你唔需要講到好 specific 嘅，你唔需要話俾佢聽，即係唔需要打 command 咁樣，即係你而家開個 Excel 啦，你而家開個 PowerPoint 啦，你要做啲乜？其實唔需要嘅，好似你問 AI 嘢咁樣，你講樣嘢，講個 prompt 俾佢聽，佢就會自己搞。而家咧，只不過將你嗰個所謂 prompt 咧，即係你嗰個指令咧，就去更加精準地去完成一個工作，咁佢就會自己去做。咁呢個叫執行任務嘅 AI 嘅助手啦，你講一個助理啦。咁當然個機遇就係頭先講咧，一啲好自動化、好規劃啊、系統性嘅東西、數據分析啊、電郵啊、日程啊，全部都可以搞得到啦。當然個挑戰咧，頭先亦都講咗啦，就係你個控制權，你會唔會唔覺意俾多咗佢咧？第二，你個安全性會唔會佢亂咁做嗰啲咧？佢唔應該做嘅嘢，或者佢打開咗一啲唔應該打開嘅門，而令到有一啲黑客入咗嚟你部電腦咧？所以點解而家通常都係 isolate 嘅？isolate 即係獨立分隔咗一部電腦，淨係做自己嘢。咁最尾就真係成本啦，亂咁用你啲 token。咁但係呢啲都係一啲我諗喺咁新啦，一個新技術啦。喺個大方向嚟講，我諗大家都想象到，你都想有你嘅 AI 助理，佢可以幫你搞掂晒日常嗰啲嘢，係啦，幫你list 交水費、交電費嗰啲，你都唔好唔記得交電話費，咁你真係個個都要做噶嘛。咁都可以 auto pay，係咯。咁但係你有好多好 tedious 嘅工作，其實佢可以幫你處理咗好多東西，甚至乎你話覆啲，如果有啲工作啊，大量嘅 email。都係來來去去嗰啲嘢嘅，其實可以幫你睇 email，跟住話翻俾你聽。而家喂，今日收到137個 email，咁咧，但係有120個咧，其實都係乜乜乜乜嚟嘅。如果你同意，嗱，我就幫你 standard 咁樣覆 A 或者覆 B 或者覆 C，咁就 OK，咁我就覆晒佢咯。咁但係有17封 email 咧，其實你係要睇嘅。點解？因為咧，而家呢7封係關咩事？呢10封關咩事？而你應該咧，可能呢7封咧，你要揾會計部門去傾一傾，你要攞到啲咩答案翻嚟，先至識得覆佢嘅。呢10個你要問老細，因為你冇權限做呢啲嘢，你要問完老細啦，有個權限，呢10個先可以處理等等。咁呢個真係一個私人助理。咁我相信呢個大家好容易即刻想像到就哇，咁啊正啦咁樣樣。咁所以咧，我相信未來一定係向呢個方向發展嘅。只不過去到幾時先至有一啲好成熟嘅產品，尤其是喺個 security 上面，係大家覺得好安心去用嘅。咁但係我相信呢個唔會耐，我諗啲一年內可能已經有機會發生到。其實已經有好多大嘅公司，包括百度又好啦，Google 又好啦，其實推咗一啲企業級嘅龍蝦方案出嚟。咁佢哋就大家都會講下個 security 係已經好保障啦咁樣。咁但係始終入邊牽涉到，如果你用一啲我點講咧？用一啲大企業啦，我當係啦，譬如你用 Amazon，你用 Cloud 咁樣，你用阿里雲咁先算啦，百度雲先算啦。其實你某程度上，你將啲嘢擺咗上去咧，其實嗰個大家又會有啲擔心。咁所以可能都仲要慢慢有少少時間進化咧，就去到大家係一個好安心。譬如你屋企自己部電腦，你放咗啲嘢落去，但係又有埋個 security 可以裝埋落去，但係又得你啲人會 access 到嘅，睇唔到嘅，咁你就會安心去用。咁我估呢件事大概可能12到18個月之內已經會可以再成熟好多。咁我諗嚟緊大家都會有機會用噶啦。好，咁啊另外就講少少啦，即係我哋都會去講下內地。頭先講好多內地案例啊，咁樣香港就去做啊咁。咁其實究竟嗰個機遇喺邊咧？咁其實當然第一內地場景好豐富啦，因為另外就頭先講數據多啦，香港都係700萬人，咁你內地13億人，你個數據量一定唔同嘅。你香港 number one 喺內地可能都只不過係一個中小企嘅數據，咁所以其實真係冇辦法。咁但係咧香港個好處就係我哋可以國際化。
咁所以而家成日大家聽新聞就係嚟緊啲跨境數據究竟點樣去做咧？其實政府一路喺度行緊呢樣嘢，咁佢亦都預計即係應該政府講啦，就係今年第三、第四季咧，可能會更加多嘅跨境數據嘅一啲規劃，其實會出嚟。咁大家知道啊，原來呢啲數據可以點做啦咁。咁同埋香港嘅行業咧就比較集中啦，即係真係金融、貿易、教育啊，頭先講啊，地產啊，製造業啊，都係呢幾個為主嘅。咁所以咧變咗香港可以好集中資源去推某一啲嘅東西。咁而個機遇就係香港可以基於，因為我哋國際化，亦都好個法律上，我哋係比內地嘅法律更加同國際接軌。咁所以呢一個位咧，就係我哋可以基於內地成熟嘅一啲技術或者一啲方案咧，或者一啲應用場景咧，將佢帶嚟香港，將佢本地化。localize，如果 localize 其中一個好重要就係頭先講，就係點樣同法律對接啦，係啦，要 fit 翻香港或者國際嘅 compliance，咁跟住就可以去叫做出海啦，係啦，咁呢個都係個大方向。咁嚟緊啦，我哋會見到即係唔同嘅企業其實或者產業究竟會有啲咩改變咧？咁第一一定係人力資源啦，呢個最簡單啦。所有公司諗第一都係開源，第二就係節流，係咯。咁開源節流咧，通常都係諗住點樣減省人手啦。咁當然內部嘅人力資源架構頭先講啦，我呢邊慳咗人手，唔代表你要炒晒啲人㗎嘛，你可以真係將佢擺喺第二度做第二啲嘢啦。咁但係其實我反而見到另一個好大嘅挑戰咧，就係老細通常都會想做啦，係咪要慳 cost 啊嘛？係咧，我唔理你炒唔炒人，如果你應該一定慳到 cost，或者你 efficiency 提高咗先。但係個問題，做嗰個唔係老細啊嘛，做嗰個係個 IT head 啊嘛。咁我見到好多公司嘅情況都會出現咧，就係老細好想做，但係個 IT head 唔想做。因為個 IT 咧就係我幫你做完，咪俾你炒我咯，係咯。就算你唔炒我，你都炒我班兄弟啦。咁其實嗰個位都幾 care 嘅，即係都有我見到好多公司，哪怕大公司都會 kick 喺呢啲位。咁但係好尷尬喺個會入邊，老細係坐咗喺度，IT 係坐咗喺度，咁我講咩好咧？係咯。咁我都只可以客觀地敍述現實啦。咁就係話，其實你又唔一定要話 all or nothing 嘅，即係另外今日我要做舊嘢，bang一聲就要聽日就冇晒啲，其實一定唔係嘅。咁我哋會見到嘅可能係另外要有一個小團隊去 test 我叫 trial and error，即係你啲新 system 你都唔話今日用，聽日就搞掂晒，後日就可以 replace 晒啲人，其實真係冇可能，係啦。咁你個 transition period 可能講緊6至12個月以上，其實先有可能做得到。咁你冇即係除非你間細公司啦，係細公司可能有，大公司你點都要半年或者以上你先完成到呢件事。咁你係咪可以 parallel 地去行咧？咁你 parallel 嘅過程之中，你咪去一路去諗點樣去同啲員工去傾啊，或者佢哋咪去轉型啊。其實有時間嘅，係啦，唔係 one off 嘅東西一刀切。咁當然呢個就去到最尾，我都係得一個就係老細嘅 executive decision 去到呢邊，係啦。當然佢話我推唔喐㗎，咁推唔喐就會去到另外一個問題，就係公司會面對好多挑戰啦。頭先佢係內部挑戰，內部挑戰人嘅挑戰。咁但係好啦。如果間公司都會執笠嘅話，咁你啲內部挑戰仲係咪挑戰咧？咁呢個又係另一個問題。咁好啦，咁我哋會見到嘅嚟緊第二樣會發生咩事咧？除咗人力資源架構嘅改變，就係好多叫上下游結合咯。咩叫上下游結合咧？就係個產業鏈，即係譬如我做一間餐廳嘅，係啦，唔係，sorry，我做食品製造嘅。咁我上游咪就食材咯，我下游咪就係一啲賣嘢嘅地方咯，可能係餐廳啊，可能係超級市場啊，係啦。咁我係中游，所以我有上下游啦。咁不同嘅產業都一定有上中下游嘅。咁而可能咩叫上下游結合咧？咁我又褪後翻要問一個問題啦，就係其實點解去翻頭先第一個問題就話點解要請人？即係點解要炒人咧？點解要炒人？我又會褪後一步，其實點解要請人咧？大家有冇諗過呢個好 fundamental 嘅問題？老細請人係因為一係佢唔識做，一係佢冇時間做，或者佢唔想做，佢覺得我要揾個人翻嚟做。同一個邏輯，點解我喺呢個產業？點解我要有上游？點解我要有下游咧？因為係啦，因為我唔識做，或者我係冇時間、冇人力、冇資源去做咯。但係當 AI 嘅出現嘅時候，原來係可以將一啲我唔識做嘅嘢，我好快就可以識做噶咯。而當我好快識做嘅時候，我仲要好快可以做得到喎。咁如果你問我係，which 我都係啦，我自己公司，我一定會諗一個問題：我點解要有 partner？我點解要有上面啊？點解我要有下面啊？我梗係食咗佢啦，我食埋佢一份啊嘛，係啦。好聽嘅我就收購合併，唔好聽嘅我就懟冧佢 KO 咗佢，佢冇得做咪我搞咯，係啦。呢個好正常嘅商業世界就會係咁。咁所以變咗上下游嘅結合，將會係未來呢幾年我見到，當個 AI 當然唔同嘅產業個進度可能會有啲唔同。但係如果喺某一啲嘅產業，佢嘅 AI 嘅發展程度係快而高，而某一啲公司可以掌握到
佢哋比其他公司快做得好嘅話咧，其實佢就會吞併，或者大家會融合啦。如果講得好聽啲，佢哋會互相融合。咁而當你有啲上下游結合啦，或者頭先講第三個點啦，合併收購之外咧，我就會見到有第四樣嘢啦，就係可能有啲產業嘅龍頭有機會會被取代。個原因係咩咧？咁當然第一就你話佢頭先講啦，呢啲好大嘅公司個 IT 係唔肯做，或者好多唔同嘅原因，佢推唔喐個 AI，或者根本老細自己，好似我哋都有啲咁嘅 case 㗎。個老細香港好多嘅成功企業 by the way 咧，上市公司都好啦，啲老闆大家可以睇下，平均老闆年紀幾多歲到係啦，因為呢個同香港嘅發展經濟係有直接關係嘅。係啦，我哋通常就係7、8、90年代起飛，咁嗰班老細你咪計下今年幾多歲啦？咁你計佢今年幾多歲咧？就見到有兩個問題出現啦。第一，可能佢好快退休啦；第二，佢有冇小朋友啦？係啦，或者佢嘅二代會唔會接手啦？By the way，如果係傳統產業，地產又好，地產可能好少少，不過地產而家都好大鑊。咁另外就製造業，其實我見到好多製造業嘅老闆都好多啊，香港製造業老闆啲二代全部都接手。咁所以咁佢一壇嘢就大鑊啦，係啦，老闆又退休，唔係應該話70幾歲仲要做，唔係退休，係老闆70幾歲都冇得退休，但係下面又冇人接，咁你間公司又上咗市，咁你點算咧？咁我哋就都見到有啲咁嘅 case 出現。咁好啦，但係可能佢係某啲嘅龍頭企業嚟嘅喎，咁變咗佢轉身佢又轉唔到，你叫個老闆70幾歲學 AI，可能佢又未必識學，個 IT head 都係撈咗幾廿年，而家可能都係60幾歲㗎啦，你又叫佢話要做堆 AI 嘅新嘢，佢都唔想學，學完仲要炒翻我啲嗰班靚。咁好多呢啲問題綜合出現嘅時候咧，呢啲所謂嘅龍頭企業，可能佢哋就變唔到啦，或者佢哋好難轉身。咁但係你當同一個產業有啲叫二三線或者一啲中小型嘅公司，其實就好似先咁講，佢哋因為做得快，可能比較年輕化，佢哋學得快、做得快、做得好，佢哋就有可能突圍而出。而家突圍而出唔代表佢即刻可以取代到龍頭，但係當你有10間呢啲嘅中型公司可以大家互相合併結合嘅時候，佢就有機會挑戰到個龍頭，而嗰邊仲要係喐唔到喎。咁呢個就係我哋會見到點解會有以上呢幾個由內部嘅人力資源架構嘅改變，到產業鏈嘅上下游結合，包括合併收購，再去到最尾有啲 extreme case，可能龍頭會被取代。同埋龍頭取代亦都可以 point out 多一樣嘢咧，就係AI 嘅年代咧，我哋見到有幾個好特別嘅東西，就係我哋深信啦，有啲我哋自己做緊嘅深信，就係 AI 對嗰個成個 market，包括不同產業嘅改變咧，係遠遠超過互聯網嘅出現、移動互聯網嘅出現同埋智能手機嘅出現。因為大家見到嘅，你見到由互聯網出現，你咪搞網站咯，係咪？你移動互聯網，你咪搞 Apps 咯，智能手機出現係咪？咁但係而家唔係啦，你唔搞 Apps，你唔搞網站，其實呢啲生意都做到噶嘛。但係有機會 AI 你唔用 AI，你嘅生意就頭先講啦，你會被取代。咁所以呢個係即係各行各業都係一個好大嘅 impact，係啦，呢個係一個情況。咁第二個情況咧，就係因為 AI 化啦，我叫所有公司產業都開始 AI 化嘅時候咧，會出現第二個情況，就係你睇翻大部分嘅科技公司或者互聯網，尤其是互聯網公司啦，不同嘅垂直都好，你話係call 車嘅 Apps 又好，你話係電商嘅 Apps 又好，不同類型嘅 AI 或者不同類型嘅 IT 嘅平台咧，通常唔會多過3間龍頭，頭三間嘅公司加埋咧，個 market share 通常超過90%，頭2間通常超過70%嘅。咁而你呢件事個原因就係因為你係會埋邊㗎嘛，係啦，即係最簡單，你買開淘寶嘅，你買開京東嘅，無啦啦出個新嘅電商平台，你會唔會走去幫襯佢咧？可能你唔會。好啦，你用開 social media，你睇下 Facebook，你睇下 Instagram 嘅，你無啦啦出個新嘅，你會唔會走去用佢咧？其實又係唔會嘅。所以新嘢出嚟咧，喺呢啲互聯網，從互聯網年代開始到移動互聯網，到而家 AI 年代，我覺得係一樣嘅就係、其實最尾你會 narrow down to 可能幾間最主要嘅大公司，大家用你都係用佢，因為冇辦法，我哋叫 economy of scale 啦，你一定係偏向晒一間大家都係，因為點解安全啲咯，好用啲咯，而佢越大佢咪越平咯，佢越大佢咪越快咯，咁我哋作為用家嘅，當然越會靠近呢啲最好噶啦。咁所以慢慢你就會聚焦咗喺一啲幾間最大嘅公司，而除咗頭先講行業龍頭改變咧，個龍頭可能嚟，所謂龍頭可能有幾間啊，龍頭嘅數目可能會減少，因為就係頭先嗰個問題就係你冇得同佢哋鬥啦，即係真係強者越強，係啦，富者越富，咁所以變咗咧，而家已經唔係淨係 IT 行業啦，而可能各行各業可能，但係有個進程嘅，可能要5至10年嘅，但係當所有嘅行業都 AI 化或者叫做科技化咗之後咧。頭先嗰個情況就係得幾間大嘅咧，
可能亦都會出現。咁呢個就係我哋要一路觀察住嘅一個情況。好，咁啊，好，時間關係，咁我就加速啦。咁好啦。咁啊，另外有幾個 terms 啦，我覺得大家都可以留意下嘅。咁啊，GEO、SEO 唔知大家有冇聽過？SEO 可能大家會有機會聽得多啲，就係 search engine optimization，就係簡單啲講，你喺 Google 啊，你喺百度啊，咁你去 search 嘢嘅時候，咁點解見到你個名咧？係啦，因為你會第一你可能俾咗錢 Google 啦，係啦。咁第二就你後面會做一大堆工作嘅。咁嗰個我哋叫 SEO，就係一個 search engine 嘅時候點樣去 optimize 到你嘅出現。咁但係而家大家見到啦，你用 Google 嘅話，佢有嗰啲 AIO 啦，即係 AI Overview 啦。而家基本上你唔會見到個 list 先噶嘛，佢有格好大嘅 AIO 喺度，已經將個答案講咗俾你聽噶啦嘛。咁呢件事咧，其實就即係話顛覆咗啦，就係話原來我俾錢做 SEO，我俾 Google 又好，我自己後面做咗好多嘢，或者 both 啦都好，原來呢個傳統做法咧已經冇用啦，或者個效果已經低咗好多啦，因為其實都冇人睇下面，一睇已經睇緊個 AI 俾我嗰個答案啦。咁所以我哋就誕生一樣嘢叫 GEO，就係一個 generative 嘅engine 嘅 optimization。簡單啲講，同一個邏輯就係我點樣可以喺 AI 嗰嚿嘢入邊都可以見翻我公司個名，或者見到我個產品。咁呢個就係一個新嘅東西業務啦，叫 GEO 啦。咁但係個 GEO 咧會唔同嘅，因為冇辦法，全球最大嘅 search engine 其實 Yahoo 都基本上接近接晒啦，係啦。基本上就係中國以外就係得 Google，中國入邊得百度。咁其實真係兩間獨大為主㗎啦。咁但係咧，你一去到 GEO 就係講所有嘅大模型啦。大模型包括大家用緊嘅可能 ChatGPT 啦，可能係 DeepSeek 啦，可能係Grok 啦，可能係 Gemini 啦，等等。內地又有頭先講豆包啦、千問啦、文心啦，呢啲不同嘅，求其數都有10零20個最大嘅大模型。咁所以要做呢啲 GEO 咧，其實花嘅力氣會多咗好多，但係冇得唔做，因為唔做，直頭啲人都揾唔到你。咁所以其實 GEO 我哋見到就係嚟緊一個會發展得比較快嘅一個東西，因為個個都係 AI 問嘢，咁 AI 問嘢點樣可以見到我哋咧？係啦，咁呢個其實都係緊要嘅。咁所以 GEO 將會係一個新嘅發展，而呢個新嘅發展咧，大家會諗其實 Google 做 AIO 其實係一個必須要做嘅嘢，但係其實佢係犧牲緊好大嘅東西。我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呢個，就係 Google 嘅 AI Overview 其實搶走咗佢自己啊，佢自己1/3嘅流量嘅。咁所以咧，如果我冇記錯咧，Google 有客係告緊 Google 嘅，就係話，咁大家都明啦，我俾咗錢你做 SEO，但係你又見唔到，即係 SEO 掟咗落下面喎，你一出就出個 AI Overview，咁我俾錢你做咩？咁所以好似係打官司，咁但係即係邊個贏輸已經唔係重點啦，個重點係連 Google 全世界其中一間最大嘅 AI 公司，佢都要我用犧牲呢個字啦，佢都要犧牲佢本身最賺錢嘅 SEO 業務而去搞 AI。而呢一個係佢唔做，其實佢就係俾其他頭先講另外嗰堆大模型咧會追過咗佢，咁所以佢都冇辦法，佢都一定要做。咁我會形容呢個係咩咧？即係呢個就係佢要壯士斷臂，佢唔壯士斷臂斷咗佢嘅 SEO，裝翻隻 GEO 或者叫做 AI 嘅義肢嘅話，其實佢就只會慢性死亡。咁究竟你係壯士斷臂啊，定係慢性死亡咧？咁呢個我諗係全世界所有嘅企業，只不過快慢同埋深入嘅程度嘅啫，可能都慢慢要面對，係啦。咁而家我哋講係全世界最大嘅 AI 公司，自己都面對緊呢個問題，即係自己打緊自己。咁但係冇辦法，大家見到嘅選擇一定係選擇 AI。係。咁另外呢啲唔講得太深入啦，就係我哋而家講好多嘅出海啊，頭先講我哋就同百度合作啦，或者我哋都有幾間唔同嘅大嘅 AI 公司有合作啦。咁啊，其實而家唔係淨係講緊人工智能公司嘅，我哋講緊機械人啊，譬如宇樹，大家可能都知啦，係啦，宇樹嘅機械人，到蜜雪冰城，蜜雪冰城已經超過咗 Starbucks，成為全世界最大嘅連鎖餐飲集團，係啦，舊年已經超過咗㗎啦，係啦，咁佢一年開成2000間，而家45000間全球，係多過 Starbucks 㗎啦。咁啊，跟住哪吒又係啦，我哋啲即係文化創意產業亦都好勁啦，即係超過咗，即係去到阿凡達呢個規模啦。咁但係咧，雖然我哋即係我哋偉大祖國嘅叫國產公司，我哋都好強，但係大家睇翻全世界最大嘅品牌，其實大部分都仲係外國品牌嚟嘅。咁而有數據嘅，呢個係講年零前啦，即係對上一年啦。全球最大用 valuation 計啊，即係用市值計啊。全世界最大嘅100個 brand，其實中國有3個，冇錯，係啦，有3個，係啦。最大嘅係抖音，係啦。第二大嘅係 State Grid 係咩？突然間唔記得添，係啦。第三就係農業銀行，啊唔係，即係第三係Construction Bank。
建設銀行，第四就係農業銀行，係啦。咁我哋都有四間叫做喺 Top 20啦，係啦。咁好啦，咁而家呢個市值，如果我哋放大啲，唔好淨係計頭嗰100間，我哋計頭嗰頭先講5000間係咪？頭嗰5000間，去計頭嗰5000間全球最大嘅市值嘅品牌嘅話咧，美國係佔咗45%，係好 make sense 啊，係啦。咁即係同埋有時佢有幾間即係美股七雄，大家都係即係個市值好大啦。但係中國已經係排第二，我哋而家係13點幾個 percent。咁我相信而家應該再高咗少少。都唔係SpaceX 上咗市之後，可能又跌翻少少。Anyway，但係咧香港即係中國係第二大嘅。咁而所以我哋會見到而家中國個國力不斷發展嘅時候咧，我哋將會有更加多嘅品牌。我相信喺未來嗰10到20年，呢個數字會不斷上升。係啦，而美國大家都明啦，即係佢都慢慢亦都多謝 Donald Trump 啦，係啦，其實佢慢慢會跌緊落嚟，咁個比例我相信中美之間會一路去有個即係調翻轉嘅成長。但係好啦，基於呢個之後咧，香港都有個特別嘅優勢，唔知大家知唔知？唔講未必大家知，就係咧喺全球嘅經濟體入邊咧，頭先講嘅全球最大品牌佔當地 GDP 嘅比例咧，香港係全世界第一，即係咩咧？即係香港係全世界最國際化嘅地方。全球最大嘅品牌喺香港嘅 GDP 嘅佔比係全世界最高，講緊24%。咁所以咧，香港係一個好國際化嘅地方之餘，另外一邊，所以我哋背靠祖國，我哋祖國係好多呢啲不斷上升緊嘅大型品牌啊、大嘅企業啊、大嘅科技啊，一路出緊嚟。所以點解成日講出海咧？係啦，大家成日講出海咁樣，阿爺講啫，或者政策講啫，咁啊關唔關我哋事啊？咁其實真係關我哋事，因為香港有一個好獨特嘅地方就係我哋非常國際化。係啦，講咗呢度講咗啦，全世界我哋排第一，而嗰邊廂中國排緊第二嘅，佢一路上緊嚟。我哋香港好多嘢可以幫到國家，或者啲叫中資啦、中資品牌。其實我哋好多工作可以同佢合作做，好似我哋而家同百度合作咁，我哋有好多工作可以做。咁所以呢個都真係一個即係出海係一個大方向。咁所以我哋成日講一啲叫入港出海啦，入嚟香港再出翻海，去幫我哋嘅中資企業去打造國際品牌。好，咁成功失敗原因我就講太多啦，好快脆嘅啫。咁就係即係點解大家都講 AI 啊？咁點解有啲成功有啲失敗啊？咁首先第一就係大家好多公司其實都根本知道自己想做乜，係啦，呢個都係嘅。好多個 AI 咁 AI 想做乜先得㗎？係咪？咁大家其實都唔知業務嗰個冇清晰嘅目標，咁所以咧為咗容易用嘅。第二就係一陣間下一 part 我會講數據，其實好多人都冇管理好佢嘅數據。冇管理好數據，其實係做唔到 AI 嘅，係啊。起碼你公司內部你唔會做到，你最多用人哋啲嘢，但係你唔想噶嘛。有時啲公司你一定係善用自己嘅優勢，善用自己嘅數據去做一啲人哋做唔到嘅嘢，你個 AI 先特別叻噶嘛，係咯。咁所以呢個係第三咧，就頭先都有提到少少，就係啲員工抗拒啦，係啦。第一可能就佢哋有缺乏培訓啊，或者根本都改革唔到，係啦，都係嗰句 IT head 唔做咁點啊？係咯，咁啊大家都企咗喺度，咁呢啲都係一啲正常嘅失敗原因。咁我諗所以一般即係我哋嘅建議係咩咧？咁啊首先同一啲小型嘅試點開始啦，唔使一刀切，一嚟我哋做夠無敵嘅嘢，跟住乜都改唔需要，少少咁改，逐個 point 咁改，係啦，做啲試點。第二咧，做啲高頻低風險又衡量到嘅咧，就做少少案例，令到大家都有信心，員工又有信心，老細都有信心，係啦，小嘅試點，但係有 KPI，第三個 KPI 啦。設到啲 KPI 之後咧，成功到嘅，你先做下一步，係啦，唔好一步登天，唔好真係諗住有嚿無敵嘅嘢翻嚟，跟住就賺錢啦，跟住老細又覺得我做個無敵嘅嘢翻嚟，我可以 cut 一半人啦，咁即真係唔得嘅，真係逐步逐步行，咁啊，所以最尾就真係逐步幹線，咁呢啲少少意見，咁所以咧即係以上就係講成個人工智能喺呢幾年啦，即係我哋自己同百度，我哋都合作2、3年啦，我哋見到當然我哋喺香港為主。咁我哋都見到內地嘅情況、香港嘅情況，咁亦都所以有以上嘅一啲分析可以同大家講。咁啊，最後一 part 咧，其實講咧就講少少叫數據資產。咁好啦，咩叫數據資產咧？咁又係講翻人工智能先啦。其實數據就不嬲都有㗎啦，你公司可能都有數據㗎，你公司都有好多唔同嘅嘢㗎。咁就算係我哪怕你開間茶餐廳，你有個 POS system，即係落單嗰嚿嘢，你都有好多數據㗎喎，係咪？起碼你知道每日邊個即係多啲人叫揚州炒飯，定係多啲人叫粟米叫粒飯，定係乾炒牛河咧？其實你都有數據㗎，係咪？每間公司都一定有嘅，除非你冇生意嘅啫。如果唔係咧，數據其實個個都有。咁但係喺人工智能嘅年代，我哋講緊咧得三個最重要嘅元素，第一個叫算力，第二個叫算法，第三個數據。算力咧就係大家都應該係用家嚟嘅啫。就係而家 NVIDIA 點解咁犀利咧？就係因為你要做人工智能嘅運算咧，你需要算力，算力即係芯片啲 GPU 或者而家推理要用 CPU。咁其實咧都係呢啲嘅大公司係啦。我斷估無啦啦在座唔會突然間就話我要做粒芯片，我要勁過 NVIDIA，應該未必有啦。係
係啦。咁所以通常都係大公司，大家都係用家嚟嘅啫。第二個就算法，算法咧可能都會有啲模型嘅嘢咧，係行業性模型咧，大家都有可能參與。但係一般大家正常用嘅咧，都係頭先講嗰啲大模型咧，都係大公司做緊㗎啦。咁所以去到最尾，其實大家最核心、最有價值嘅就喺個數據嗰度。咁亦都調翻轉講，就算呢啲嘅大模型公司喺 AI、IT 公司，佢冇數據，其實佢哋都做唔到嘢。所以數據先係最值錢。舉個例，舊年有一間公司叫 Scale AI，嗰個創辦人一個28歲嘅華人後生仔，咁啊俾 Meta 即係 Facebook 嘅母公司啦，斥資143億美元去收購佢一半嘅公司股份，即係間公司2000幾億。點解一個28歲嘅後生仔可以做一間2000幾億嘅公司俾 Meta 去收購咧？個原因就係佢就係做數據，佢就睇中咗我哋叫數據就係新石油。咩叫數據係新石油咧？講少少教科書級嘅東西啦，就係話一般以前咧，以前我哋講農業年代最重要嘅資源係咩咧？土地咯，你有地先可以做耕種噶嘛，係咪？好啦，去到工業年代最重要嘅係咩咧？石油咯，因為你要有呢啲先有能源先可以做工業噶嘛。去到而家我哋所謂數字化 digital age 數字化嘅年代，最緊要係咩咧？就係數據。呢個喺唔同嘅即係文章又好，唔同嘅教學又好，或者 even 呢啲就即係公司啦、企業都好咧。大家見到數據先最緊要。咁當然點解有值2000幾億咁緊要咧？大家見翻最低嗰個咧就係佢做緊嗰啲客啦。佢講緊 Alphabet 係佢個客啦，通用汽車係佢個客啦，PayPal、豐田、SAP 呢啲全世界最大嘅公司都係佢個客，所以佢掌握住大量非常有用嘅數據，所以佢好值錢。咁而呢件事咧，亦都唔單止淨喺外國嘅。其實喺中國內地啦，係啦，我先講內地先啦。內地其實大力推動緊好多呢啲數據嘅東西，所以其實而家全國咧喺呢度已經係舊少少嘅1年前，而家應該全國已經有80幾個數據交易所不斷地做緊大量嘅數據交易。咁而好似頭先我哋講，我哋都幫百度同 TVB 買咗幾千集嘅節目去做數據訓練，其實係開波嚟嘅啫。TVB 有50幾萬集嘅節目嘅，五十幾萬個 hours 嘅節目嘅，我哋其實慢慢會越做越多嘅。咁所以其實呢啲叫數據交易又好咧，啲數據處理又好咧，其實係有價值嘅。可能你自己公司嚟講，我啲 raw data 擺喺度都冇用㗎啦，係咪？咁唔一定，你自己冇用啫，可能有人有用嘅喎。咁有人有用嘅時候，你咪可能將呢啲價值可以變現啦。好似頭先講 TVB 啲節目係咪都喺度咧？幾十年都喺度㗎啦。啊，原來唔係喎，突然間有間公司做大模型，佢用得到喎。咁你又傾得啱價錢嘅，佢咪買呢啲數據去用咯。其實一個好簡單嘅咁嘅邏輯。咁所以嚟緊咧，所有公司嘅數據都會有佢嘅價值。咁而甚至乎咧喺內地咧，其實已經有新嘅 policy。個新嘅 policy 新咗2年㗎啦，其實就係講緊咧2023年開始咧8月份咧就已經定咗一個叫企業數據資源會計處理暫行規定，即係咩咧？即係 data 可以係一個 asset，係一個資產，而呢個資產咧係可以 book 落去個 balance sheet，喺個財務報表可以有一個無形資產 intangible asset 叫做 data asset。咁而呢件事喺2024年1月1號，即係講緊2年前啦，其實已經開始咗。咁所以內地嘅公司咧，全部如果佢有大量嘅數據咧，佢嘅財務報表係可以 book 呢個 item 落去。咁而淨係第一年咧，其實已經淨係上市公司 book 咗超過100億㗎啦。咁所以發展得好快。咁而咧，因為可以 book 到落 balance sheet，所以咁我 book 落 balance sheet做乜啫？咁我又唔係上市公司，上市公司就話個市值提高咗啦，我間公司個資產提高咗，個市值咪提高咗咯。咁但係嗰間民營嘅公司我又唔上市嘅，咁我攞住啲資產我 book 咗落 balance sheet 有咩用咧？其實唔係嘅，當你有咗個 balance sheet item，你就可以做融資。所以內地而家係可以攞住啲數據去銀行借錢嘅，即係好似你買你有層樓，你有個 office，你有磚頭啦。你有磚頭，其實你可以銀行借錢噶嘛，一樣。而家你有數據，你可以攞數據去銀行借錢嘅。咁而講緊一啲去到幾千萬又好啦，去到一啲港資即係講緊港資嘅內地公司啊，都係大陸嘅，係啦。但係港資嘅母公司背景都可以喺大陸已經借到錢。咁而甚至乎咧，你話咁呢啲係咪大公司先做得咧？又唔係嘅，即係譬如呢個咧就係光大銀行嘅廣州分行啦，同廣州數據交易所做咗個 product 叫光數貸。就係光大銀行嘅數據貸款，其實唔係好大嘅啫，你見到1個億嘅啫。其實佢就係幾千萬即係幾千萬嘅筆嘅一個分咧，一個億嘅分咧，就係幾十萬幾十萬咁派俾啲中小企。所以中小企只要係一啲有啲合適有價值嘅數據，都可以向銀行做貸款，係借到錢嘅。咁而亦都有啲好大嘅息度。好，有啲咧就係講緊已經今年3月份咧已經有第一間公司淨係 book 數據資產 book 超過10億。
咁當然因為係大公司啦，嗰間叫中移動啦。咁中移動嘅當然大家都明好多大量數據啦。咁但係所以呢個係一個大嘅方向，呢個唔係話淨係大公司先做，所有嘅公司嚟緊都會行呢一個路向，甚至乎有一啲係已經出緊證券化呢一件事，就係攞數據去發債啦，簡單啲講叫出債券。咁呢個係全中國第一個，就係舊年7月份就係由深圳證券交易所同深圳數據交易所做咗一個1.3億嘅一個我哋叫 ABS 啦，Asset-backed security。咁個 asset 嗰個資產咧就係數據，攞數據去 back 去做一個債券，去做1.3億。咁而咧舊年係做咗第一單嘅，但係今年咧淨係頭4個月已經做咗5單，去到90億，而全年啊排緊隊嘅有103隻，total 已經去到2100幾億，即係舊年係1.3億，今年係2100幾億，所以係極速打直咁樣上。咁所以嚟緊我哋會見到數據嗰個價值係越嚟越高，而所以呢個亦都係我哋點解香港想去做多啲唔同嘅 training 啊，去令到企業要知道點樣管理好佢嘅數據啊，點樣挖掘一啲有價值嘅數據出嚟啊。咁呢個其實係好多公司其實應該已經需要去做。咁啊，當然另外一邊廂就國家成立咗國家嘅數據局啦，咁幾年前已經成立咗啦，咁而家多咗好多，譬如呢個就係叫國際數據治理嘅一個合作司啦，即係點樣同外國嘅數據合作啦。咁啊，亦都習主席嘅即係 endorse 底下咧，咁亦都由中國牽頭成立咗世界數據組織啦，係咯。咁世貿組織大家可能知道啦，WTO 啦，咁呢個就係 WDO 就係 World Data Organization，WDO 係由中國牽頭成立嘅，已經啱啱3月份嘅時候成立咗啦。咁所以其實大家都大力推動緊呢件事。咁我哋都喺香港咧，其實成立咗一個叫香港 Data，就係一個叫香港數據資產交易及應用中心。咁其實而家咧，我哋係國家通訊部啦，咁有一個叫數據資產管理師嘅課程咧，我哋係香港嘅辦學機構嚟嘅。咁我哋都已經 train 咗香港第一批攞到呢個通訊部資格，即係 certify 咗啦，簡單啲講，攞到專業資格嘅一班數據資產管理師。咁我自己都係其中一份子，我自己都考咗牌。咁另外亦都有一啲唔同嘅，譬如廣州數據交易所嘅香港嘅數據交易合夥人啊，即係簡單啲講，幫佢哋揾唔同嘅數據去做交易。咁好多呢啲唔同嘅工作，我哋都推動緊。咁啊，另外大家睇新聞可能知啦，河套啦，頭先又講咗少少啦。咁香港河套園區咧，咁其實就舊年年底開咗幕，咁亦都係香港第3個園區啦。即係除咗數碼港，除咗科學園，就係第3個就係港深創科園嘅河套園區。咁啊，而家就係講緊好多跨境嘅數據咧，有可能嘅政策咧，會由河套園區先開始。咁所以點解我哋都進駐咗？我哋係第一批嗰60間入去嘅公司之一。咁所以我哋都希望咧去即係睇下新嘅政策有啲咩可以推動得到。咁啊，另外我哋都會搞好多呢啲數據。呢個就係我哋喺律政中心搞嘅一個專係 for 法律界人士啦。就係相關嘅數據應該點處理咧？因為其實數據都有一樣嘢就係你話啲數據係你嘅啫，你想攞去賣，你點證明啲數據係你嘅咧？係啦。咁所以喺法律上咧，我哋會有一個叫確權，就係確保你有呢個呢個權。權係咩權咧？有3個權嘅。有擁有權，就係 ownership 係屬於你嘅，啲數據係你嘅。第二係使用權，你可以用啲數據嘅。第三就營運權，就係你可以用個數據去營運一件事，即係做 business 入邊可能賺錢嘅。通常係3權。咁當然你 owner 嘅話，likely 你第3個權都有晒啦。咁但係有啲可能我淨係有個使用權，可以攞呢嚿嘢去做生意嘅，可以攞去賺錢嘅。但係個 ownership 唔係我嘅，咁所以我個授權我只係限咗喺呢個部分啫。咁啊有少少咁樣嘅法律上面嘅嘢咧，其實係成個數據嘅基礎嚟嘅，就係咁你都要證明係你先得噶嘛，係咪？咁所以呢一個就係好多律師嚟緊會有好多工作可以做啦，就係點樣去做幫人去做確權。咁啊，另外頭先講啦，我哋嘅工信部數據資產管理師課程，咁我哋就 train 咗呢度叫香港第一批啦，我哋嘅數據資產管理師啦。咁啊，跟住我哋都有同大學合作啦。咁嚟緊我哋都會有幾間唔同嘅大學，我哋會推出一啲數據有關嘅課程。咁呢啲已經喺啲 short course 我哋已經做緊㗎啦。係啦，而家我哋同4間大學合作緊。咁啊嚟緊應該9月開學，我哋就希望同大家今年8至10間大學會舉辦呢啲不同嘅課程，幫大家做 training。咁亦都有唔同嘅商會啦，包括上市公司商會啊、獨立非執董協會啊呢啲即係專業機構嘅協會啦，我哋都同佢合作去做呢啲相關嘅 training 啊，咁樣入學校啊咁。咁啊，另外就5年規劃啦，咁啊大家成日都聽啦，而家政府推，咁其實我哋都寫咗，即係我哋有個叫香港數據資產管理總會咧，其實都寫咗3份報告交咗俾政府，包括未來香港如果要做數據呢件事，要做數據資產，點樣做一個5年規劃？咁呢個我哋已經寫咗報告俾咗政府噶啦，係啦，咁我哋都同緊內地最大嘅幾個數據交易所啦，廣州啦、深圳啦，其實都有合作啦。咁另外就好多唔同嘅 AI 嘅 IT 公司啊、數據公司啊咁。咁好啦，最後咁呢頭先講唔同嘅協會啦，最後啦，咁究竟有咁多數據做乜咧？係咯，即係除咗你話賣嘅，買咪賣咯，係咪即係有錢賺咪做咯咁？
咁我哋見到其中一個呢個係最後一 part 啦，係最後幾分鐘。最後一 part 就係我哋而家去用數據打造緊一件咩事咧？其實其中一個啦，我未必係唯一啦。其中一個嘅終極目標就係一個叫 business intelligence，我哋叫 BI。BI 係咩咧？誒、我嘗試舉個例，就係我哋有某個客係做茶飲嘅，係啦。咁啊，佢嘅 competitor 就係頭先嗰啲啦，蜜雪冰城啦。咁我蜜雪冰城點解一年開2000間嘅？我一年開7間，係啦。咁佢都大都幾百億嘅，但係蜜雪冰城幾千億。咁佢就會去睇就，咦？咁究竟我哋同佢哋嘅分別究竟喺邊度咧？咁好啦，呢個就我哋就要，即係我哋都係 consultant 啦。咁我哋就要入去間公司去幫佢做，我哋叫身體檢查啦。我哋都睇一睇佢發生咩事先。呢個身體檢查咧，就會見到就係，誒唔係喎，原來你開茶飲店咧，你用傳統嘅方式。咩叫傳統方式啊？train 個店長，個店長識咗啦，咁佢咪開店咯。開店咪有個店長 operate 嗰間店咯。好啦，呢個係一種模式啦。咁細節唔講，大家想象到啦。類似蜜雪冰城呢啲嘅大，即係俾佢做得大嘅公司啦，係啦，佢哋全部係用數據嘅。咩叫全部用數據咧？就係究竟我係 weekdays 定 weekend 啦，上晝定下晝啦，男人定女人啦，幾多歲啦，邊個人買咗咩嘢飲啦？跟住究竟個消費係點樣樣啦？究竟夜晚近唔同嘅分店啦，如果近商場嘅又會點啦？近民居嘅、近屋村嘅又會點啦？全部係數據説話。當你有晒所有嘅數據之後，其實你嘅物流啦、你嘅倉存啦、你請人啦、part time 定 full time 啦，朝頭早翻幾多個人，下晝翻幾多個人啦，全部係計到出嚟。而你計嗰個數係極度精準。咁而呢個極度精準，你 compare with 嗰邊咧就係、喂，嗰邊個店長一病就死㗎咯喎，係咪？我呢邊嘅店長你唔掂我炒咗咪請第二個咯，第二日已經可以翻工啦。點解？因為成個係系統運作嚟嘅，佢唔係店長運作嚟嘅。咁所以點解數據咁緊要咧？就因為所有嘅數據其實係佢講緊好多唔同嘅答案俾你聽，去令到你 make 到個 decision。而我有時講笑咁講，果欄阿婆賣橙都有數據嘅。咁而件事唔好諗得咁複雜啊！其實你裝隻 cam 喺度就得㗎啦，已經講完咗㗎，你唔需要複雜。裝隻 cam 同頭先講嘅一模一樣。朝頭早定夜晚，邊個人買橙定買蘋果，買菠蘿定係買榴蓮，係咯？男人定女人使幾多錢？所以我嘅物流、我嘅倉存、我嘅入貨，究竟我要使咩請 part time 定係我自己一個人搞掂，全部都計到出嚟。甚至你計完你發覺，其實135我唔使開工啦，或者朝頭早我翻晏啲啦，係咪屋企瞓覺嗰個啦？係咪？因為發覺都冇人幫襯嘅，或者我電費都可以計㗎，係咯。我淨係燈火，即係燈油火蠟，我燈油火蠟我開多3日燈，其實我3日唔開鋪，可能我賺得仲多喎。因為點解？我開住燈，我開住冷氣，其實都幫襯嘅人嘅錢其實都唔夠我 cover。其實全部係計到數。咁所以點解個 data 會咁重要咧？亦都真係唔係淨係大企業先做到嘅，係啦。我即係講果欄裝隻 cam，阿婆賣橙都有數計嘅。咁你嗰個分析其實係好緊要。咁而呢一個咧，當你進化到去一個即係大家想象咧，跟大企業嘅極致嘅時候，就真係講緊我哋而家譬如講緊頭先嗰類嘅客啦，可能佢全中國，我有最大嗰啲講，我有4萬個 branch，我有4萬間 shop 全中國，我有 N 數十萬個 staff 幫我做緊嘢。而你個老細點樣去 make decision 咧？以前咪就係一層層 report，跟住你啲 report 係講緊最多就週報啦，係咪先？但係你幾萬間，你點睇週報咧？係咪？咁你可能講月啦、monthly report 啦，再唔係 seasonal report 啦、季度性啦，咁你啲咪慢咯？好啦，大家想象當所有嘅數據集中而有一個咁嘅 BI 啦，呢個 BI 係講緊所有我哋唔會講真正 real time 啦。係 close to real time，close to real time 嘅意思係咩咧？我係4萬間店嘅所有數據，我起碼我當啊，我係最多 delay 10分鐘。而阿老闆、大老闆啊、頂層大老闆，我喺加勒比海游緊水，我開個 iPad，我都知道4萬間發生緊咩事。而原來突然間出咗一個問題，我要即刻 make 個 executive decision 去做一件好重要嘅事，話原來舉個例，唔得啦。今日開始，我哋唔可以同美國訂貨啦。我哋而家要喺亞洲區訂貨。嗱，而家呢件事，如果我今日唔即刻處理咧，下個月我哋冇嘢賣啦。而嗰件事，一個泳池游緊水，佢可以即刻 make 到 decision。個 decision 係因為有咗個 BI，個 BI 根據全部4萬間店嘅所有，個所有唔係講緊淨係4萬間所有，係4萬間所有從 operation 到人手到而家有幾多倉存，到物流嘅時間，到我而家究竟個成本，我同美國買同喺亞洲買究竟有咩分別等等嘅所有數據，即時做咗個 analysis，而跟住老細所以游緊水可以 make decision。呢個就係我哋講緊其中一個好終極嘅 BI 嘅做法。
咁咧頭先就係一個好即係好似好勁嘅好宏大嘅東西啦。咁但係我都係嗰句，其實阿婆賣橙都可以有 BI 㗎嘛，係咪？佢都係講個答案俾你聽啫。不過佢有數據俾佢分析，分析完就有個 BI 會俾到一個答案佢哋。咁而所以呢一件事，我哋會見到嘅就，which 其實我哋都有啲好大嘅，即係都係幾百億嘅公司啦。其實佢哋都可以會幫佢去做呢啲咁嘅 BI 嘅 development。咁通常我哋都會頭兩三個月真係要入去嗰間公司，跟住其實我哋要認識佢個 operation。因為我都係成日都講咧，AI 公司唔係無敵嘅，AI 公司只不過有啲好叻嘅 engineer，但係佢唔會識晒各行各業嘅。你今日講茶飲，聽日講賣橙，後日講工程，我哋點會識啫？咁所以一定要同佢哋公司嘅專家 industry expert，我哋要交流，我哋要知佢啊，其實你每日做緊咩咧？而你收集緊嘅數據究竟夠唔夠咧？喂，如果唔夠嘅，喂，今日開始你同我裝隻 cam 喺度啊，係咪？起碼我儲多三個月之後，跟住我有個 concurrent 嘅三個月嘅數據，我哋可以不斷一路幫你做落去啦。係啦，跟住就開發一個 BI 系統。個 BI 系統開發完唔使我哋做，我哋幫佢 maintain 住嘅啫。咁我哋都唔會掂嗰啲 data 嘅，因為可能好多 confidential 噶嘛。我哋幫佢起完嚿嘢咧，成嚿嘢擺喺佢公司嘅，唔會擺喺我哋度嘅。我哋幫佢起嘢嘅啫，起完老細咪用咯。係啦，老細用你個系統有問題，你話俾我聽，我哋見唔到你啲嘢嘅。老細見緊啲咩 data，我哋都唔知嘅。係啦，不過你見到啲嘢有問題，你可以話俾我聽，我哋幫佢搞。係啊，咁就係一個咁樣嘅一個做法。咁跟住就係一啲 concurrent 每年繼續去 expand 嘅嘢咯，係咯。咁呢一個就係嚟緊，我哋見到好多公司應該要去做，不過當然都面對一啲 challenge 嘅。個 challenge 係咩咧？就係間公司即係個客咧，佢要好信我哋嘅團隊先至得。因為直接啲講，其實佢一開波嗰下，佢係將所有嘢攤開咗俾你睇。我唔知佢啲數據，我哋做唔到嘢噶嘛。佢係攤開晒啲數據俾你睇，其實你先可以幫到佢起到佢呢個 system。係啦，都係後面嘅我哋可以唔睇，但係今日嘅我哋一定要睇。咁所以變咗呢個都係一個門檻啦，係咯。咁但係我哋會見到嘅呢一個將會係可能你真係過多三幾年之後，可能有好多嘅企業，唔係淨係大公司啦，可能中小型嘅公司，其實都會用到 BI。咁翻轉頭啦，其實今日就係第一步咯。今日就係第一步，大家點樣開始去？其實我今日攞緊啲咩數據咧？我有冇攞到咧？即係譬如我哋有啲客係連鎖診所，連鎖診所佢當然有病歷啦。咁但係你淨係得病歷數據夠唔夠咧？會唔會其實喺佢每一日，你去幫佢照 X 光又好，做 MRI 做咩 scanning 去睇眼睇脷胎係啦，乜都好咧。其實會唔會可以多啲數據可以搜集得到，或者 at least 個醫生睇完你打多幾粒字落去，去令到其實你會多咗一個或者十個 item 嘅數據。而呢件事因為你日日都有客噶嘛，當你過咗6個月之後，喂，其實原來你數據庫大咗好多。而最緊要係咩咧？就係嗰個數據原來先至係最值錢嘅。而你做咗10年，你一次都冇 collect 過，其實呢個先至係最可惜嘅地方。咁呢啲就係即係大家可以開始去消化下。當個目標可以做到一個 BI，譬如你係老細又好，或者做俾你老細又好，就係呢個係目標嘅話，咁今日有冇啲嘢可以開始做咧？呢個就係可以考究下。咁呢個就係所謂我所講嘅一個 traditional data management，定係一個 AI driven 嘅一個 data management。其實呢個好緊要。咁跟住有啲簡單嘅流程啦，你點樣去 source 你啲 data 啊？你 data 喺邊度嚟啊？你點樣收集啊？你點樣去 prepare 啊？中間就係我哋負責嘅工作啦，點樣幫佢做嘅 data analytics 啊？跟住就有好多啲 BI output 啊，係啦，即係譬如最 broad 嘅可能 insights 啦，就其實應該嚟緊呢3年你要做乜啊？嚟緊呢半年你要做乜啊？咁跟住就 suggest action，就真係要 take 咩 action？喂，唔得，聽日要入貨啦，係啦，或者下7日之內你一定要入貨，唔入貨你就冇啦咁，係啦。咁最尾亦都係一啲甚至乎一啲 automatic 嘅一啲automated 嘅 decisions 係啦，自動化。咁當然都好重要，唔可以自動化啦，係啦，你都要有啲 authorization。但係好簡單嘅咋，喂，冇貨一定要入啦，係咪？咁入貨嗰啲咪可能自己要 make decision，甚至乎 make 埋個 order 咯，好似有啲龍蝦咁，一隻大龍蝦啦呢個，一隻大龍蝦，有啲好重要嘅公司 decision 可以 make 埋嘅。咁呢個就係即係一個簡單嘅流程去 understand 個 BI 啦咁。好，咁啱啱好時間。咁我嘅分享今日就去到呢度啦。咁啊，大家如果有啲咩問題，歡迎發問啊。係啦，咁我哋就好。今日我哋嘅第一個 workshop 工作坊生有關 AI 嘅產業啦、數據嘅東西啦，咁希望有個比較全面啲嘅分享俾大家消化下。咁樣第二 part 咧就係啦，我哋百度嘅同事過嚟啦，hello 係啦，方總，咁佢就會負責去介紹同大家去玩一個點樣用 AI 去做隻識同你傾偈嘅毛公仔咧，咁係啦。咁啊，因為咧，我哋今次希望揾到最強嘅專家啦，咁所以我哋揾咗百度嘅經理過嚟啦。咁啊，亦都因為揾到百度嘅專家咧，咁所以一陣間以下嘅部分咧係會由普通話去同大家溝通嘅，係啦。不過我哋會喺度嘅，咁所以即係趁機大家唔係好明啊，或者有咩問題咧，咁都可以問我哋，係啦。我哋啲同事會喺度幫大家手，好冇？咁暫時我就嚟到呢度啦。
咁啊睇下係啦，主辦方使唔使我俾錢買你？